需要學。嗯。有啲咩要問就係啦，你坐落嚟睇下佢係咪 OK 嘅。跟住你見到最左下角嗰個開始直播咪着咗燈嘅。啲線出嚟嗰個幾好睇喎，嗰條片。係咪啊 ？OK 喎，幾開心啊！幾好，唔錯。完全準備好晒就可以撳個開始直播，你哋自己搞呢個。突然間點樣？啊冇咗呢邊。哇！做乜事啊？嗰度要諗。肥喺嗰張。我哋再唔使背咩入得嚟肥。過多2分鐘，跟住就開始。好。哦。好似俾眼水我。你睇下卡姿幾靚。搞乜啊？卡卡。哦，卡卡。我哋嘅卡。咁樣好似上下啲。呢邊先。咁唔順眼嘅我，係咪啊？咦，咁樣 OK。OK 咁樣好啲。好咯，高咯，我哋開始啦。撳咯，我撳咗啦。好啊，按佢。因為我哋呢段時間好似都會見到。喺呢度。正咗可以直播。見到未？等我瞄下先。開始咗啲嘢非常。咦，開始咗咯喎 ！Hello，晚上唔係喎，今日晏晝。再嚟過，晏晝大家3點鐘。下午茶係啦，應該食住下午茶就可以睇我同卡卡。哇，好尷尬呢個。可唔可以幫我前面撳埋個網？晚上唔係晏晝，大家好，keep 住咗呢個晚上場次啊！入咗未食嘅時候。我告退食咗藥先啦。入咗嚟嘅朋友仔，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先。呢個時候等我哋連埋去 Facebook 先啊！等多啲人入嚟，同我哋一齊一齊我哋今日嘅 GD 貓之旅，好開心！分享佢個 Facebook 先，分享 like share 俾心心。心心，即刻我做乜？喂，接受，俾心心，快啲入咗嚟，我哋同我哋公開分享出去先。咁我哋而家咧都自己分享翻我哋個 WhatsApp 群組啦。咁記得如果大家咧未買我哋嘅 GD 貓貓咧，今日機會就嚟咗，仲要係咩啊？我哋全部現貨，大概1個禮拜內咧就已經可以寄出俾大家㗎啦。所以大家想要有現貨又唔想等、唔想食炒價嘅，今日呢個晏晝特別場次就幫到大家啦。入咗嚟，快啲幫我哋公開分享出去先。哎呀，同大哥撞咗時間。大哥原來今日演講佢係都係3點鐘。哦。我哋搶早咗佢2分鐘，係啦。但係大哥今日冇直播㗎，所以今日睇我同睇我哋啦，係啦，咁快啲入咗嚟就同我哋 say hello 先，幫我哋聽下聲音畫面 O 唔 OK？ 如果 OK 就幫我哋打個 OK 先。Bonnie 早晨，Bonnie 午安啊 Bonnie 午安啊 Bonnie， 哇 Bonnie 係偷偷地睇我哋直播，定係你唔使返工喺屋企嘆緊呢個下午茶咧？入咗嚟就快啲幫我哋分享出去先啊嚇！等多啲人入嚟，跟住我哋先自我介紹。你睇唔到留言？會唔會遮住咗？有啲聲。Oh my god！幫我推。媽，成日都晚上好嘅，我哋收唔到先。嗰個晚上棘咗喺後面度，你打住招呼先。 Hello，大家好，食
咗嘢未啊？係咪下午茶時間呢？咁就可以睇住我哋嚟食嘢同買嘢啦。今日現貨場特別長，益晒大家。係啊，因為基本上我哋好似未試過呢個3點至5點鐘直播嘅，所以咧如果大家未買我哋嘅貓貓系列咧，今日都係密室良機，仲要睇下上邊我哋嘅走馬燈貓奴推介，仲要係現貨先到先得。入咗嚟記得幫我哋公開分享咗出去先，一陣間等多少少人入嚟。等阿卡今日就自我介紹下先，因為上次咧好似佢同大哥一齊直播嘅時候咧，佢好緊張，口又震埋啦，手又震埋啦，成個人就震晒咁，所以可能個發音嗰方面咧就要調整啦。咁今日咧佢就調整完同大家，再嚟多次啊 ！Hello Celia， 馬上翻工都偷偷地睇我哋，俾心心拉拉嚟，記得幫我哋公開分享出去先，因為我哋呢個好似第一次同阿卡一齊做直播，我哋兩個咯，係啦，簡直係兩個都咁年輕啦。因為基本上卡入咗嚟公司之後咧，將我哋公司嗰個人均年數啊拉低咗，係啦，所以我哋個個而家都覺得係後生咗啦。咁如果未認識卡咧，今日都可以藉住我哋呢個特別場次咧去認識卡嘅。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同卡嘅介紹啦，咁亦都係幫我哋公開分享出去啦。除咗你話真係好多時話見到我哋啲產品可能有限量啦，好多朋友就話我驚搶唔到就唔分享出去。其實呢個分享係除咗令多啲人認識我哋嘅新嘅直播主啦，因為其實今年咧我哋都好多新嘅直播主加入嘅。其實我今年都係新嘅，咁我都會同佢哋一齊咁可能做一個練習嘅形式啦，用一個唔同嘅時間嘅場次同大家見面啦。咁多數而家暫時佢都會拍住我哋唔同嘅主播會出現啦。咁嚟緊其實都有新力軍出現嘅喺隔離，但係佢暫時未出現住。咁就男仔嚟嘅，呢個遲啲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所有新力軍嘅組合啦，然之後希望中意我哋嘅講解啦。咁除咗大哥係講解得哇大家好吸引之外，好正啊！係啦，咁亦都係需要支持我哋咁多個嘅，係啦，我都需要你哋嘅支持。我哋都係㗎。係啦，入咗嚟分享咗未先？咁如果分享咗嘅，咁我輕輕介紹下我自己啦。我諗鏡頭前面應該好多人識我嘅，因為呢個場次咧係暫時我哋係第一次喺3點鐘同大家見面啦。咁 Hello 大家好，我係波波啊。咁我就咧係Grammix 旗下咧比較年長少少、年資比較耐少少嘅主播啦。咁大家好啊！咁之前咧我成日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嘅時候咧。我就係以呢個服裝為主嘅。咁其實我就係大哥嘅師姐啦，我係比佢更加早之前係接觸呢個直播界嘅。咁之前咧，如果可能好多舊嘅客人認識我咧，就係可能喺鏡頭前邊咧試唔同嘅款式嘅衫啦，跟住然之後轉啦，跟住可能以前嘅直播就冇而家咁多資訊性嘅，但係不斷進步嘅時候咧，而家我哋有分別唔同種類嘅時裝介紹啦，嚟緊咧都會可能同大家分享啲周遭嘅小產品啊，因為我都屬於一個慳媽嚟㗎嘛，我中意買好多嘢啦，跟住買唔同嘅嘢啦，同埋買啲好特別嘅嘢咧，所以咧希望到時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唔同嘅信息嘅。咁嚟緊我就輕輕介紹啦，因為新力軍大家可能對佢認識冇咁多嘅時候，俾多少少時間我哋卡先，因為上次咧我覺得佢介紹都幾好㗎啦，但係我覺得係有進步嘅時候，同埋佢今次真係練咗佢嘅懶音嘅，大家可以睇下，一陣間指點下先。如果佢有懶音嘅留言，我哋今晚翻咧就叫佢咬住個木塞，繼續努力，咬住個木塞去練習佢嘅發音啦，跟住然之後係啦，咁希望大家俾多啲支持我哋嘅新力軍卡啦。咁卡呢個時間交俾你，OK，自我介紹下先。首先咧，好多謝波波俾時間我自我介紹同我做呢場直播啦，亦好多謝呢間公司同大哥 Tat 俾咗機會我入嚟啦，亦都好多謝大家支持我，都見到咧大家好多留言好鼓勵我啦，所以我都好感動嘅，多謝你哋。咁首先咧就自我介紹一次，我咧就叫做 Jessica， 咁咧公司嘅人咧就叫我做卡姐，咁但係因為咧我係其實好平易近人嘅，所以咧老闆咧即係大哥啦，佢係會叫我做卡，所以咧觀眾你哋都可以叫我做卡。卡你好。咁然後咧我就17歲出嚟做 part time 啦，一路讀書一路做嘢，翻嗰個最長時間咧就係補習 Miss，咁都令我知道咗溝通好重要嘅，尤其是小朋友佢嘅行為啦，唔代表佢真係曳嘅，可能佢缺乏咗愛咁樣啦。然後咧，因為我好中意 K-pop 啦，咁係因為 IU，咁佢嘅成長路程咧都令我
即係激發到我要努力。咁所以咧，大家可能見到有啲人中意韓星啊或者追星咧，就唔係因為佢哋過分沉迷或者係淨係中意，可能都係一種鼓勵嚟嘅。而且咧，我係非常之中意讀即係美容嘅嘢啦，有考過國際師美容牌，咁所以咧都可以同大家嚟緊，可能有機會同你哋直播分享下韓國嘅嘢。咁最後咧就係好多謝大家睇直播啦，亦都好多謝大家支持 Grammy 或者 Gra。然之後，個個都話卡姐係好上嘅，仲有啊卡姐你講漏咗，遲啲你都會同大家分享呢個潮物㗎嘛。係啦，你係韓國比較中意搜羅一啲比較受歡迎嘅潮物啦。第一手可能每個化妝品、護膚品一出嘅時候，佢都會做一個白鹵水幫大家試驗咗先嘅。所以遲啲咧，卡姐咧除咗介紹呢個潮物咧，仲可以同大家分享下美容心得啦。而家啲妹妹仔點樣護膚嘅咧？或者咩產品會適合我哋咧？佢都會細心幫大家分析嘅。所以如果平時可能對護膚呢個程序唔係咁了解你，或者你可能真係中意啲，或者叻過我嘅多過，即係了解多過我都可以同我講翻，咁我吸收多啲知識。係啦，喂，咁好多人，我想問下。平時你有冇睇過出邊咧？其實應該好多直播台啦，都有介紹過蘇兒貓呢個。咁蘇兒貓其實點樣嚟？而 GD 其實係咪因為要揾錢而去做呢個產品？嗱，今日想同大家講，我哋卡就有做功課啦。因為我哋點解要真係好多人介紹完蘇兒貓，我哋仲要介紹咧？因為你冇了解過 GD 點解要做佢出嚟，就係因為卡姐。等我嚟啊！我做功課，我有揾到特別啲嘅嘢。咁咧就係咧，大家都知道蘇兒貓，即係首先佢讀音咧，點解 A 音會變咗做呢個先？係因為佢係韓文嗰度譯過嚟嘅，咁所以咧佢就係呢個譯音嚟嘅，所以就叫做蘇兒啦。咁就係 GD 嘅愛寵啦，就係嗰隻啡色，跟住超得意，但係有時候就會厭世啲嘅貓啦。咁佢就將呢個主題咧同好多時候都係咁嘅樣，厭世養個貓喎。咁都係貓比較特別啲嘅。係，我有揾圖俾大家睇下先，係好得意啊！隻眼咧圓咕碌，係好似呢隻貓。係啦，簡直係我覺得呢個係神還原啦。因為除咗神還原之外咧，其實真係佢周邊嘅產品。厭世養嘅，好得意啊！係咪好似樣啊？完全佢個眼神係一模一樣嘅，簡直係你去到邊都好似GD 會帶住。係啊，帶住隻貓俾大家睇，但係佢又唔可以真係親身俾大家睇啊嘛，所以就將佢變成咗呢個公仔啦。咁然後咧，佢嘅來源咧其實係來自於佢呢個 Perfectly Imperfect。咁佢嘅中文翻譯係靚啲嘅，就係即使唔完美咧，都可以擁有呢個溫暖，陪住大家度過呢個低潮，陪伴大家度過呢個任何嘅困難，所以係非常之好㗎呢個概念。所以 GD 唔係淨係為咗揾錢㗎。同埋咧，其實最好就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咧，GD 好中意佢隻愛貓，但係好多時佢要出去工作嘅時候咧，冇辦法帶到個小動物周圍去。我諗應該好多養小動物嘅朋友仔或者媽媽嗰啲都係好了解啦。平時如果真係去到出邊做嘢，又要睇，你真係要睇 cam 啊！但係嗰種感覺就會好似隔咗層咁樣嘅效果。GD 其實點解要做呢個 GD 貓出嚟？因為其實去到世界各地，佢都可以帶住佢隻貓陪同嘅感覺咯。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全部咧，我同你講好吸睛，好吸睛。Hello 晚上，喂入嚟做乜嘢啊？中午好，過嚟。Hello 大家，中午好啊！我習慣咗每次都係呢個夜晚場，真係。所以今次幾特別味啊！就係食唔夠喎。中午好，中午好，我哋再嚟翻啦。咁今日我哋介紹咗 GD 嘅所有平時大家咧喺出邊咧，真係用一個炒價嘅價錢先可以買到嘅款式。我哋今日全部係現貨，但係呢個現貨咧可以同大家講，佢係超級無敵有限量嘅。如果你真係可能有時即係好似我哋咁咧，因為其實
我哋雖然行出嚟有啲剛強嘅感覺，其實我覺得我我哋大家都我內心裏邊咧心，其實我都係一個少女嚟嘅，只不過係唔小心係成長咗做一個大人嘅啫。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啲毛毛嘅公仔啦。咁特別係譬如你話真係可能出去做嘢嘅時候，個仔唔喺身邊啦，咁都要揾啲嘢安撫下自己。係啦，除咗買嘢啦，其實我覺得今日我哋介紹嘅產品咧，去到邊一度都可以俾你一種安撫嘅感覺。因為好多時大人唔同小朋友，小朋友你可以買好多嘅玩具啦，特別係 BB 嘅時候咧，毛公仔啦，你可以買好多嘅。但係當我哋做咗大人嘅時候，你真係可能攬住個毛公仔嘅時候，你嘅時間會好少。然之後，我想俾大家今日睇埋佢哋嘅質地，即係除咗盲盒，因為我哋今日我哋開一個就少一個嘅，所以今日我哋盲盒嗰啲全部都唔會開俾大家，因為開咗一個咧，大家就可以話買少一個㗎啦。所以今日盲盒係唔會 show 俾大家睇啦，其他產品我哋都會 show 出嚟俾大家睇，睇下佢質地啦。係啦。然之後，哇！我同你講，啱啱我同卡卡喺度，因為佢 V 哇鬼叫，完全係比今日我哋嘅蘇怡貓係完全係俘虜咗個心，好吸引我。因為陣間俾大家喺鏡頭前面，因為其實鏡頭前面嘅你可以感受到喺你出邊，你喺實體店摸唔到嘅感覺，同埋咧你去韓國專門店咧都係冇現貨嘅，所以咧今日我哋主打一個現貨，唔使你等。喺韓國寄翻嚟啦，一次過可以安排1個星期內盡快寄俾大家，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差唔多可能要進入呢個正題啦，大家可以幫我哋再公開分享下啦。已經公開分享咗啦，Nancy 話多謝 Nancy，心心。Nancy 話晏晝好啊，中午場，今日係我哋第一次嘅中午場。拼拼 hello， 開工偷偷睇我哋。多謝拼拼。真係我哋嘅系列其實全部都係好開工偷偷叫埋啲同事一齊睇，好唔好啊？係啦，嗱 WhatsApp 同事你可以叫同事一齊睇，因為今日我哋嘅場次除咗係介紹啲潮物俾大家，仲要係一個俾你安撫到你日常啦。因為翻工好大壓力嘅時候，你諗下攬住隻貓，或者望住佢，哇，係超級無敵減壓嘅。一陣間 show 出嚟俾你睇咧，我哋今日介紹嘅產品同你出邊市面上買嘅有咩唔同咧？今日嘅完全係一個滿滿嘅愛啦，俾你一個無限嘅溫暖嘅感覺啦，仲要你一陣間睇佢個體態咧，肥嘟嘟咁好得意，係啦，佢完全係俘虜咗一個外表睇落去比較剛強嘅我啦，但係其實將裏邊嘅少女心係發掘咗出嚟，成個感覺係真係會安撫咗，因為翻工有時可能真係太多嘢做嘅時候，需要放空啦。我又唔食煙又唔飲酒嘅，係可能講兩句粗少少嘅語言啦，2句咁多。咁呢個咧真係可以撫摸到你日常嘅心情啦。仲要係咩啊？我哋係站咗呢個潮流嘅指標。我呢個其實我覺得係今年係需要擁有嘅款式。要。係啦，咁我哋不如我哋正式開始啦。好。姐姐仲有咩補充？或者等陣同大家再講。等陣再同大家再講。我哋第一個款式咁當然唔係佢啦。第一個款式就，咦？不如就呢個啦。好啊。哇！對唔住。呢一個嗱，你見到而家1套8件，1套8件，係啦，1套8件呢個係咩嚟㗎？卡卡，攞粒俾你玩下先。好啊。攞2粒。好靚嘅呢個，呢個都係盲盒嚟嘅，所以呢個系列咧，我哋就唔拆開俾大家啦，因為全部今日都係數量有限，係極少量啊，極少量啊，俾大家近睇下先。你睇下個裏邊係咩嚟㗎？佢係一個卡卡，交俾你。OK，等我嚟啦。佢咧裏邊咧係你會見到啦，除咗咧有 GD 嗰隻貓嘅樣之外咧，佢仲有咧2個嘅。咁呢2個咧就係佢講啦，佢係隻貓咧嘅演變出嚟嘅2樣嘢，就係佢嘅精靈啦。原來用過，你動喺度，跟住你用過喺嗰度咪得咯，傻豬。唔好意思。係咁樣。咁咧一隻咧就係叫做 Aki， 一隻咧就係叫 Seki， 咁就係都係佢隻貓演變出嚟嘅，所以大家唔好見到點解有啲奇怪嘅，都唔係佢隻貓嚟嘅，咁就係因為係咁樣嘅，都係一個系列嚟嘅。咁佢裏邊咧就係呢個，可唔可以叫佢？佢係一個不倒翁嘅掛袋鎖匙扣，都係屬於鎖匙扣嘅一種，但係今次呢個佢係用咗條繩去掛。啊！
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咧，佢係特別啲嘅，即係唔係就咁咧？平時可能一塊硬膠咁樣啦，帶出去，都冇咩睇頭啦，得個樣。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佢係仲要係不倒翁，同埋咧，佢每個咧下邊咧都係，即係如果係貓嗰個咧係有埋佢嘅貓爪嘅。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咧？不如我咁樣放翻大俾大家睇下係啊，先，因因為我哋今日咧就冇得拆嘅情況底下咧，就準備咗張相同大家分享下先。咁你會見到咧，裏邊咧，咁就一次過係 show 晒俾大家睇咧，裏邊8粒嘅唔同嘅樣㗎啦。我覺得盲盒有一個好得意嘅地方㗎。你有冇發覺咧？其實好多時買盲盒咧，你係唔係抽唔中，係突然間嗰刻，你好多時係好容易抽中，就係因為嗰個公仔會同你有個感應，好似等於喂，你想我突然間我想要呢個你啊，你又想要跟我翻屋企？係啦，綠色呢個戴喺頭巾嗰個咧，你會不斷諗佢嘅時候咧，就好似一個同頻共振咁樣，佢 feel 到你需要佢嘅時候咧，佢好容易可能第2、3個就已經俾你抽咗㗎。但係今日咧，嗱呢個少少嘅 tips 啊，因為我哋有1個裝同埋有8個裝 ，OK， 8個裝咧佢翻嚟嘅時候咧就會1 pack 咁樣㗎啦。咁一個我覺得係細心嘅 tips 俾大家啦。如果你想集齊一套咧，齊一套8個咁樣買，咁個命中率咧就會比較高啲嘅。嗱呢個咧係我哋玩到可能成日買盲盒嘅時候咧，即係一個細心嘅 tips。好多時咧係成 set 咁樣1盒咁樣買咧，佢就會更加容易出到佢個特別版。因為呢個係有特別版嘅，大家睇下呢度。係啦。有一個再分得再細啲，咁樣睇睇到，好得意啊呢個！因為咧好多啱啱我哋之前你哋係可能有買開佢個貓個鎖匙扣啦，反而今次呢個不倒翁嘅系列咧，亦都係超靚勁得意，仲要係你睇下每一個咧，佢個 pattern 都係好唔同嘅，所以咧Kitty 話係好可愛好靚係嘛？仲要咧呢一個咧。同大家講，而家喺出邊咧係炒到咧冇現貨，真係唔得。冇現貨之餘，仲要係一貨難求，唔係有錢就買得到。係啦，同埋我要想講一講，因為其實近年咧出邊咧好多咧真係不法嘅商人啦，所以我哋咧嘅版本，你見到有個雷射標誌嘅，所以咧你每逢喺出邊買，唔好見到話真係好多可能價錢賣得好平嘅，但係係啦，我哋係認住呢個筆盒，係啦，有呢個正貨認證嘅，呢個咧真係一個信心嘅保證啦。所以我哋價錢一嚟，我哋做到好優惠俾大家；二嚟仲要係現貨，跟住3嚟係咩啊？跟住彈死我唔知。3嚟就係我哋有呢個正貨貼紙啊！因為呢個正貨貼紙你喺出邊係模仿都模仿唔到㗎。仲有我哋係一個溫馨提示，如果你想一次過集齊8套，係有咩竅門？買一 set。係啦，集齊一 set。咁喺翻貨嘅時候咧，我哋要盡量見到同事會見到你買8個嘅時候咧，唔會幫大家拆袋。所以咧，大部分有80%咧，我哋戴翻個頭盔先。80% 咧，你係可以一次過有埋佢嗰個特別版嘅。所以如果中意集齊一套放喺個飾櫃度靚靚咁咧，呢一個好推介你哋係集齊一套咁樣加8件。好，呢個時候俾一個關鍵字俾大家先。好嗱。好，呢個咧一次過咁，你如果 2set A4 咧就係一個98蚊，一個98蚊。如果你係要加齊8套，加齊8套嘅，你就係 2set A4，跟住加8咁樣就一次過可以集齊咗8粒喺呢個購物車裏邊嘅 ，OK？ 如果大家有唔明，因為其實咧，我哋可能呢個時間嘅場次咧，好多新朋友入咗嚟啦。如果你唔識點樣落單咧，你可以即刻留言區度留言俾我哋，我哋即刻見到就會即刻覆你㗎。咁操作好簡單嘅啫，你見到上面呢度有一個紅色嘅字 2set A4， 耶，係冇錯啦。多謝。2set A4 就98蚊一粒，呢個咧我同大家講，呢個價錢。多謝 Annie。多謝 Annie。嗱，呢個價錢好同大家講，你喺出邊冇可能買到一個正貨，認住呢個乜頭，係啦，我哋係正貨 logo 呢個雷射標誌啊。
呢個價錢你喺出面冇辦法係用買到呢個正貨之餘，仲係咁細心，因為嗱，我哋係一袋㗎。好老實咁講，你喺出邊咧好多時買盲盒咧，點解啲特別版係好難喺市面上抽，特別係炒價係好難抽中嘅，因為咧有個巧妙嘅，呢個就唔喺度透露啦，因為我驚好多人會話我講咗個秘密出嚟。但係我想同大家講一個溫馨小提示，如果你想可能一大比數啦，80%咧抽集齊一套，集齊一套嘅就加8咁樣買就最正㗎啦。係啦，留言就留得啱啦，2 set A4 加8，咁你購物車就會收到8個。記住今日我哋嘅呢啲全部都係有限量嘅，所以大家留完言之後咧就快啲入去俾錢。跟住8個唔同嘅顏色啦，我中意咧佢今次佢係雖然上邊咧可能都係用翻咗個小貓咪。上面用翻咗個小貓咪咧，轉咗一個唔同顏色嘅頭巾，但係佢另外咧有佢最 signature 嘅小初菊，大家有冇見到啊？小初菊呢個咧，我覺得好靚嘅小初菊，因為其實 GD 咧佢除咗中意佢隻貓咪之外咧，小初菊就等你講下啦。係佢個人嘅經典嚟咯，大家咧會咧，我俾啲相大家睇。GD 咪？佢係好多演唱會或者私底下嘅衫咧，都會有初菊嘅元素咯。因為佢本人係好中意呢個，所以咧佢係咧連咧 design 呢隻貓嘅時候咧，本身張圖咧都係咁樣嘅咯，係有初菊喺上邊嘅。同埋小初菊已經係大家印象中都知啦，一定係 GD 嘅 signature。係。你見到佢鞋又有啦，就平時佢用有一個好大嘅 MS 嘅手袋咧，上面都係畫咗個小初菊喺上面嘅，所以呢個咧真係你見到小初菊就等於就諗起佢 GD， 哇完全係包圍咗你嘅感覺。今次呢個自己就要加翻落去購物車嗰度啦，2 set A4 加8就一次過有齊8個，咁翻到嚟我哋盡量都會叫啲同事 remark 幫大家 remark 翻㗎啦，就一套咁樣寄俾大家。咁咧出呢個限量版嘅機率咧係再高啲嘅，所以咧溫馨小提示，呢個 2 set A4 加8就一齊一套，咁一粒咧就98蚊。呢個價錢咧我同大家講，你喺出邊冇可能買到，因為咩啊？出邊已經炒到係完全係斷晒貨，係啦，我哋暫時有少少貨啦，所以咧想買咧就自己快啲留意。加完埋購物車唔係代表屬於你嘅喎，知唔知？要俾錢㗎。係啦，如果唔係會點㗎？如果唔係就會俾人搶晒㗎。因為我哋嘅購物車咧好有人性化嘅，因為有限量嗰啲，特別係有限量嗰啲啊，你經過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個購物車會自己清空咗嘅，所以你每留一個留言咧，記得我哋嘅溫馨提示，如果你想搶限量嘅貨品咧，留完一次言收到購物車即刻按一次付款，之後再翻出嚟睇其他一個款式，咁樣就最安全嘅。如果話真係好多時啲朋友就話，我想睇多點算咧？睇多2個款，咁應該點算啊？如果話睇過第8個款之後會點？你知唔知？呢個係啦。你個購物車就會清空咗。會冇㗎，因為我哋嘅購物車咧，佢量就比較細啲嘅，所以咧，如果你係最好咧，就6至8個款就結一次帳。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呢啲有限量嘅款式咧，每一個留言之後就結一次帳就最方便嘅。OK， 跟住到下一個款式。呢個我同你講。你講啊！交俾你。我聽到你話教我哋講。呢個我好中意啊！上次都有。呢個好滑㗎！你睇下好靚㗎！你睇下，成張咧好滑㗎呢個，係滑到黐咗。跟住你見到睇落去好似鏡頭反光咁樣。因為咧，佢係用咗個比較靚面嘅珊瑚絨啦。平時嘅珊瑚毛咧好長㗎。呢個就偏翻短身翻少少，就貨翻你可能冬天又用得啦，夏天喺冷氣地方都得。冇錯，就係而家呢度辦公室。我想講咧，我咧擺喺梳化度用咧，我係會企起身咧去廁所又會咁樣披喺個膊頭度啦。我覺得呢條咧啱啱好咯，佢個重量又唔會太重。係啊，同埋呢個除咗個重量唔重之外咧，佢呢種質感咧，好似咧我想形容一下，等你感受一下先。因為我想形容平時大家你去買 BB 嘅用品咧，特別係可能呢類型嘅被咧，佢哋嘅用料要用到好精準。係啊。因為特別係 BB 嘅，佢個物料係要用高質啦，然之後抗敏程度高啦，然之後好親膚啦。有冇發覺你披住上去有咩感覺？你舒服，除咗舒服，唔會重
啊！你會發覺好似要翻咗 BB 嗰種狀態，好似一種保護嘅感覺。係啊，佢係俾你一種好窩心嘅 feel 咯，就好似你平時可能夜闌人靜啊，睇咗一本小説嘅時候啊，突然間有張被冚住你，有啲想喊，哇！而家就感覺係好温暖啊！好 sweet，同埋有時咧，即係譬如翻工 OT 完，你翻到屋企，唉，冇人好陪攰，冇點算啊？攞張被剩低過嚟咁攞張被好舒服。包住自己嗰種感覺，亦都係好似一個幫你減低咗你一日嘅疲勞啦。然之後你一日譬如可能有啲負能量，佢好似水晶咁樣嘅原理，可以安撫你個心靈。仲要你睇呢隻貓，佢個樣好 Q 啊呢個！嗱，攞俾大家睇下先。咁然之後，想俾大家睇下佢個 size。嗱，以我比較高少少嚟講咧，啱啱拼到上去咧，都係到呢個腳膝頭哥上邊嘅。仲要係咩啊？你就咁喺鏡頭前面睇，你咪以為佢單浸嘅，佢做到個雙浸嘅效果，仲要係上邊同埋下邊嘅用料都係好唔同㗎。佢個底部咧幫你用咗個再短啲嘅珊瑚絨，跟住上邊咧係一個比較長少少，但係摸上去嘅質地咧係完全親膚，你好似摸住一嚿雲咁。喂，你手指凍，你攬翻啲。嗱，成個感覺係好正嘅，除咗佢可以真係安撫完你嘅心靈，同埋我好中意，我唔知你有冇呢個習慣，細個嘅時候有嗰啲唔等嘅皮嗰啲皮，因為咧通常小朋友嘅皮咧，佢最中意摸嗰種手咁，因為小朋友其實好揀物料嘅。係啊，你有冇發覺摸完真係咦似曾相識？有冇呢種感覺？有。係啦，因為其實佢除咗係令到你個人會話舒服啲之外，放鬆啲之外，同埋咧，其實潮物咧，我覺得唔係一定係年輕一代係啊，靚呢啲咁靚嘅嘢你自己用啦，仲有啲咩啊？送俾屋企人啦，送俾屋企人啦，送俾朋友啦，因為其實老人家特別可能或者係可能成熟型，好似我啦呢個成熟嘅身體啦，應該係成日都可能尖寒尖凍嘅時候，好似啱啱我哋經理人咁講，你去身邊都係嬲住個膊頭上面，好舒服，因為佢有種感覺，佢係幫你暖一嚟。重滴滴咧，你就唔會想係啊，唔會想周圍啊。披住佢。你重隻隻就好似你承受住一個壓力咁去個廁所，呢一個係令到你放鬆之餘，佢仲可以幫你做一個保暖嘅感覺。等下嗱，我講咗咁多啦。披住呢個擺呢個哇，咁係戰梳化都靚。係咯，我哋啲有型行先。仲要係戰喺張床度都靚嗱，我講咗咁多樣啦，嗱到你啦，唔好嚇我，成日都係我講晒啲對白。我嚟，我咧其實屋企係買咗好多嗰啲 D 字頭嗰啲啦。我知。嗱呢個我知咩牌子啊嗱，跟住咧係因為咧，佢本身咧個價錢咧就都唔平嘅。係。咁而且咧，佢個長度係冇呢個咁長嘅，佢係咧淨係可以即係冚到我上半身咯，即係我165啦，咁佢就係冚到我上半身。佢 show 佢自己嘅高度。唔好意思，即係俾大家作個呢個參考。咁跟住咧，呢個咧係可以咧冚到埋我嘅大髀嘅。咁所以係好有安全感，我真係我唔使呢度第一件，嗰度第一件，呢個安全感我覺得係嗱，特別係女士，我覺得好需要㗎，因為咧有時咧真係太厚嘅被，你會話真係好似真係有個壓力咁擲住你咁咯，但係太薄又冇嗰種質感喎，所以好多時咧你會發覺你屋企有冇呢個情況啊？我就有啦，我好中意買被，係啊，但係冇被。都係做唔到你想要嘅質感，但係呢一個咧，基本上你摸完上去嘅時候，你會發覺個質感又有喺度啦，個情緒價值又有啦，佢有情緒有價值俾到你，仲要係你即係攬完上去嘅時候，佢安撫你，可以令到你嗰日嘅疲勞啦，完全我覺得係仲有一個，佢除咗係即係潮物，我覺得佢仲有一個治療性，真係好陪伴，好治療，同埋咧你真係攬埋佢咧都係好靚嘅。呢一張嗱推介。如果你屋企係用即係可能比較大 size 嘅床啦，你可以鋪喺張床上面啦。跟住然之後咧喺譬如平時喺煲劇嘅時候咧，可以同你嘅情人啦攬埋，唔係披埋一齊，唔係攬，一齊披住咁樣去煲韓劇都係 very good 嘅。最重要就係你見到佢所有嘅配搭咧，同埋佢用料咧，我可以咁樣講啦，因為我自己好中意買細路仔嘢，咁有2個小朋友啦，咁買啲可能特別係小朋友嘅衫咧，真係需要
要精挑細選嘅。然之後佢所有嘅產品咧，我可以講話呢個手感，你可以自己如果有買開小朋友用品嘅，你可以回憶翻，你摸一個係好滑、好軟綿綿嘅棉質啦。呢個摸上去，佢唔會話好似你平時嗰啲好厚嗰啲珊瑚絨咁嘅，因為好厚嘅珊瑚絨摸上去嘅手感一定厚揼揼、重硬硬噶嘛。呢一個摸上去佢係絲滑嘅，佢好似真絲咁樣嘅滑度。我知啦，佢咧令我諗起佢嘅 concept 咯。佢話佢隻貓咧係踩喺呢個雲朵同棉花上面，所以可能就係特登做到咁樣咯。所以你見到個顏色咧，其實佢同佢嘅隻貓貓嘅顏色係實係啊唔好㗎。所以點解你會見到？咦？點解佢呢系列嘅貓全部都用灰色咧？即係 exactly 係還原一個神態啦、身形啦、模式啦，都一次過集於一身喺裏邊。你睇下，而家就好似佢望住你，我望住你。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好推介，但係因為佢係4季都可以用得嘅，所以咧你收到嘅時候咧，夏天你開冷氣披住佢都係驚好，係啦，同埋係軟熟，係勁軟熟。咁關鍵字嚟啦，咁呢個咧就係23A，咁俾大家 show 下佢隻貓樣先，睇下睇唔睇到先。好，嗱呢個就係佢隻貓樣啦，係集於呢個中間嘅，佢係位於呢個中間嘅部分，你睇。佢望住你嘅卡卡，好得意，因為佢唔係平面設計㗎。係啊，佢係凹凸嘅呢度。係啦，你見到上邊咧，佢係做咗一個雙層嘅車髮啦，上邊佢個毛咧都係喺上面再車多一層。仲要我想俾大家睇，我哋又再近鏡，因為唔係想行前行後俾大家睇，但係我想俾大家睇下，你喺鏡頭前面 feel 下，佢呢個毛咧好鬼軟熟嘅，佢好似你摸到好似喺啲雲上面嗰種質感，你摸下，佢係絲滑度係好高。然之後咧，如果你嗰日搽埋 lotion 咧，你嗰啲幼滑嘅皮膚咧係跣住佢嘅。所以咧，如果你成日保養啦，搽身體好多 body lotion 嘅時候咧，呢個你捉搭上膊頭嘅時候咧，記得捉實，因為我驚會跣住佢。同埋呢個咧，我買2件，因為我翻到去咧，我驚你另外一半搶咗你就冇得用啦。咁雖然可以溫馨啲，但係有時你話真係可能凍嘅時候啊，唔想爭唔想爭嘅時候，死佬啊搶嗰張被，咁呢個你就可以獨享每人一塊啦。咁第23A 就係而家呢一個可以冚膊頭啦，同埋可以冚晒成身嘅雙層 GD 貓嘅超薄勁軟熟嘅珊瑚絨皮，呢個係推介。仲要喂，有時咧女士咧，可能唔知你有冇你好似冇拍拖嘅，好啦，咁當我做啲咩啊？唔係幫你揾下男朋友啊嘛可以。咁呢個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可能女士咧，你喺老公架車度咧放咧，你都可以放喺架車度，可能冚下，特別係夏天嘅時候，大家可能着啲衫都會比較輕薄少少啊，或者比較薄少少嘅時候咧，冷氣吹多一吹咧，好容易緊親㗎嘛，呢個就可以搭住喺個膊頭度，都 very good 嘅。最重要係真係佢滑不留手嗰下。我有想講嗰個字啊，好 red。好 red 係咩嘅語言嚟嘅？你就係講好 red，好 red 就唔黐脷根嘅。OK， 嗱，再俾大家睇埋個光感。而家喺我哋前面咧，其實佢有2盞燈，輕輕咁幫大家做一個輕微嘅打燈嘅。你見到佢個料咧係好絲滑啦，然之後咧佢個物料係好軟熟，完全係。特別係中間呢個地方，佢係將佢嗰個面料係再整軟咗嘅，所以係勁軟熟之選。呢個如果你中意一個心靈嘅陪伴啦，跟住然之後想要一個溫暖嘅感覺啊，23A 就推介俾你。今日呢個咧就338蚊，咁呢個就都係全部今日咧都係現貨嚟嘅，所以唔使擔心。仲有咧幾時寄出？1個禮拜左右，大約1個禮拜，因為我哋都係需要一個過單嘅程序嘅。咁大家咧記住啊，加完落購物車就快啲俾錢啦，如果唔係就會清空咗㗎啦。冇錯啦，好啦，呢個23A 就介紹咗俾大家，然之後我哋批人先，你凍啦。我凍啦。跟住我哋到嗱，介紹完張被，呢個我覺得係完全一定係要一件套推薦嘅。等我一等啦，因為要搣開佢先。呢個咧未出現，但係咧帶上呢個飛機都冇問題。OK，黐住呢度。好靚啊！你睇下
次呢個貓咧，佢亦有埋貓鬚㗎，超得意。同埋佢今次呢個咧，佢係用咗個毛神神嘅面料啦，成個感覺咧，完全係好似將隻貓放咗落去個眼罩度。同埋裏邊咧，嗱上面佢就做咗個毛神神嘅感覺啦，而佢裏邊咧，佢就係幫你做咗一個同啱我哋個皮下邊個面料係一模一樣嘅，係用咗個超薄好短毛嘅珊瑚絨啦，成個咧，就算你平時咧因為其實眼罩咧，我自己係咁樣講啦，唔係呢個質地㗎咯。係啦，你形容下，摸下先。佢哋嗰啲係比較冇咁親膚啦，同埋咧即係好易敏感咯。佢同埋係唔會有毛㗎咯。係啦，同埋咧戴完咧，你會見到光嘅。平時嗰啲有冇發覺？係啊，有冇試過戴眼罩？透光㗎。係啦，因為出邊嘅眼罩咧，好多咧戴完落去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你個鼻如果太高咧，佢會漏光啦。點解佢今次呢個咧用咗一個比較比較長少少嘅毛毛面料咧？因為佢一嚟咧有一個好處，佢就可以幫你再遮光啲。同埋呢個咧，我覺得係好正嘅地方就係佢裏邊佢個底用嗰個面料底呢個。佢個面料係好滑，因為我哋眼咧其實個皮膚咧好脆弱，交俾我哋美容師。過咗25歲之後咧，膠原蛋白同彈性就會開始冇啦。咁眼咧呢啲紋咧笑得多咧，就好易有呢個細紋同動紋啦。咁所以咧，除咗好好保養之外咧，皮呢啲質料咧都要好好咁樣揀，先可以對隻眼好啲啦。所以咧瞓覺咧，你需要一個舒適嘅枕頭啦，需要一個舒適嘅被啦。其實眼罩都係唔少得嘅，因為我哋特別係香港嘅環境啦，咁樣講。光嘅污染係好犀利嘅，特別係就算你話真係可能住喺啲富豪區啦，跟住可能啲比較高尚嘅住宅啦，但係左鄰右里嘅光都會影響到你嘅睡眠質素嘅，所以咧眼罩我就好推介大家會使用，但係使用之餘咧，你係要揀啲好靚嘅眼罩，因為好似我啱啱咁樣形容啦，你普通可能出邊買啲幾廿蚊或者百零蚊嗰啲，就咁戴完落去，佢會有光走出嚟啦，仲要如果質地唔好咧，會令到你嘅眼嘅細紋咧係再更加增加嘅。呢一個咧佢係可以幫你保護翻你唔做一個拉扯嘅情況底下，仲要係俾你一個好軟滑嘅感覺。所以咧呢個亦都係好推薦俾大家嗱，唔一定係需要遮晒光先用眼罩，其實你可以當佢一個 hairband 咁樣用。我諗起即係大家壓力大啦，咁所以瞓覺嗰個質素都可能比較差啦。啲人咧就係話即係要有呢個安全感啊嘛，有嘢擲住啊嘛，但係你冇理由好重咁樣擲住自己噶嘛，試下戴眼罩啦，咁樣揾隻眼擲住可能會好啲。同埋呢個我覺得最好嘅地方咧，佢條橡筋咧，佢係做到比較軟身少少啦，佢唔會話掹斜你啲頭髮，特別係女士咧，有陣時你話真係可能有啲太緊嘅眼罩啦，一嚟佢會勒住你嘅頭髮，二嚟佢會令到你嘅眼部嘅血液唔循環啦，所以其實我覺得佢GD 佢設計呢系列嘅產品，佢係用一個真係用心去幫大家諗，係啦，除咗你話真係佢係一個思念嘅感覺之外咧，佢仲係幫大家諗到如果太緊咁，然之後遮唔到光，咁其實等於冇用。佢其實就做咗個產品出嚟，佢都係為大家可能一個切身嘅着想嘅。呢一個咧戴完落去，想帶俾大家睇，好正喎呢個，因為佢最好嘅地方咧，佢喺呢個位咧係啱啱個弧度係做得啱好啊。就算可能你塊面比較細少少啊，或者個鼻梁比較高咧，呢度唔驚會甩落嚟或者遮唔到。同埋咧，我個頭咧屬於一個大 size 嘅，我戴完落去咧，佢都唔會話箍到好緊，但係佢可以話密封式，佢冇一個光走到落嚟啦。因為其實如果你話真係測試呢個眼罩咧，我哋而家有射燈嘅情況底下咧，佢係完全係黑蒙蒙一片。最好嘅地方就係佢係勁保持翻個節奏先，好似反面貓。係啦，你睇好得意，你戴住佢講嘢咧，原來好 Q 㗎呢個。咁等你再講多少少嗱，唔好成日都係我講晒，好得意啊！等你介紹咯，跟住我都係想講佢係有貓數好特別咯，即係唔似平時有啲就咁平面啦，呢度咧係有觸角，跟住咧又可以摸下上邊凸嘅，所以咧摸嘅時候就唔會一搲咁樣，又係個搲字，你個搲字咁係要出幾多次？好平面咁樣，好唔舒服，即係得一層嘢好薄咁樣啦，所以呢個就好推介俾大家。係啦，呢個屬於一個有質感嘅感覺咯，因為好多時眼罩咧全面
跟住飾丁料啊，跟住高級啲就用真絲啊。而我哋今次呢個咧係用咗一個比較長身啦、好細滑嘅軟毛嘅，所以你啱啱摸落點解佢話咁 wet 咧？就因為佢種手感咧，就好似你平時買 BB 嗰啲玩具啊，咪一個可能咁細個嘅毛毛公仔咧，都已經可能要600-700蚊嗰一種嘅手感咯，嗰一種好舒服嘅手感。所以呢個咧除咗 hairband 啦，跟住然之後眼罩啦，都一應俱全嘅。最重要係我大頭戴落去都冇問題。我有問題。係啦。我諗到佢哋可能會問，係會唔會好熱啊？夏天戴？咁呢個又還好，因為其實佢唔會話係好焗身嘅感覺，因為佢做咗一個透氣嘅物料。雖然你聽到可能話哇好薄薄嘅珊瑚絨，係啦，好薄嘅珊瑚絨會唔會話好焗咧？其實又唔會好焗嘅，因為其實大家都話你唔會40-50度戴住佢瞓覺，唔開冷氣㗎嘛，係咪？因為一到夏天，其實大家都會開冷氣瞓覺嘅情況底下係 OK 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咧。配埋你張被咧，一流啊！我同你講，你如果戴埋，你千祈唔好戴眼罩，因為我驚你戴完個眼罩你會即刻瞓覺。我都係啊！因為嗰種感覺咧係喎，你一路你會發覺，你咪見到阿 Jessica 點解其實佢咁少嘢講咧？你見到你手不斷喺度摸張被㗎，即係23A，你會見到佢不斷喺度摸張被啦。然之後如果佢戴埋個眼罩咧，真係過多2-3秒咧，佢個人會好放鬆。其實戴眼罩會令到你放鬆啦、遮光啦，更加容易入睡啦。仲要係撞埋我哋今次呢個咁正嘅質地咧，真係你千祈唔好戴，因為戴完之後我覺得驚你係即刻，我都喺佢隔離瞓，即刻瞓着覺。咁我哋俾埋個關鍵字俾大家先。咁呢個眼罩等你撳埋嗰度。嗱呢個眼罩咧就。我呢個大頭咧，因為其實我如果買帽咧，我係戴最大 size 嘅，咁個頭圍咧戴上去咧都唔掹緊，係好舒服。仲要咧佢遮光嘅程度係好高啦，然之後令到你眼部嘅細紋咧唔會好似平時大家可能喺出邊買嗰啲唔同嘅眼罩咁樣，會令到你嘅細紋增加嘅。跟住關鍵字點講？2Z A6。OK， 你隻眼 2Z A6，你隻眼係攞嚟戴眼鏡嘅係咪？2Z A6，跟住呢個係298蚊嘅，298蚊嘅。呢個咧我記得我之前做我哋琴日做到一個市場調查啦。咁之前炒嘅講我哋之前炒嘅價錢咧係炒到300尾嘅，但係我哋今日咧都係同大家講係呢個咧係有現貨，有現貨，全部係有現貨。跟住仲有係咩嗱？俾你 show。佢係有呢個鐳射標籤，即係代表佢係正貨。係啦，仲要唔使你自己飛去韓國喎，因為而家呢個匯率咧一嚟又高咗啦，又冇咁抵啦；二嚟其實去到咧你可能好多地方係冇現貨嘅，要 order 得嚟，你有我哋訂嘅話已經係收到㗎啦。所以呢個關鍵字係2Z A6，今日係298蚊。我包保你收到嘅時候一戴上去，加埋啱我哋嘅 A23，係啦 A23呢張被咧，簡直係1秒入眠，令到你個人放鬆咗。仲要係，譬如你話嗰日心情唔好，佢可以安撫到你嘅心情，因為佢個毛質啦，成個感覺啦係好軟熟嘅。係啦，咁卡姐你又再分享下你攬咗咁耐嘅感覺啦。我真係想瞓覺。哇！你有咩講喎？太舒服，我想瞓覺。呢個除咗你想瞓覺，佢呢個質地你有冇平時喺出邊？即係以我哋今日嘅價錢啦，咁我哋價錢喺出邊基本上都冇辦法揾到。係啊，同埋咧，我個 friend 之前去戲院啦，佢驚凍啊嘛，跟住又買唔切呢個外套啦，之後嗰陣時得翻呢個日本好出名嘅賣文具。咁佢就買咗張4嚿水嗰啲皮啦，咁都係呢個 size，但係佢嗰張咧就偏厚嘅，咁所以咧喺戲院咁凍就啱啦。但係咧呢張係1年4季365日都啱。同埋呢個最重要嘅就係佢有一種輕柔嘅感覺，其實佢有一個保暖嘅程度啦，然之後有一個好靚、好舒服嘅手感啦。但係佢嘅重量咧，好似個雲朵嘅重量嚟嘅，好似一片雲咁包住你個膊頭啦，令到你保暖啦，令到你減壓啦，令到你舒適嘅感覺嘅。所以你見到阿卡姐佢咁耐都唔除翻出嚟，咁我就扭佢啦。係，跟住呢個2Z A6今日就係呢個眼罩啦。我覺得你配埋一套用係簡直係好正，同埋平時大家女仔咧。如果你屋企有冇 hairband 咧，其實你可以做埋一個 hairband 嘅。
係啦，咁因為我唔整呢個髮型啦，你可以做埋一個 hairband 嘅效果啦。洗頭嘅時候用佢箍起啲頭髮，然之後如果你真係平時瞓覺就咁將佢笠落嚟就搞掂咯。係咪好靚？好靚。同埋我中意佢呢個咧，我應該咁樣。平時咧，我發覺戴嘅眼罩咧，佢個面積係細啲嘅。今次呢個咧，佢係橫跨性咧，佢係到眉上邊啦，跟住啱啱到我個顴骨位啦。因為平時嗰啲 size 咧就啱啱掂住眉，就喺個眉嘅眉底嗰個部位嘅啫。今次呢個咧，佢係再加翻厚咗嘅，係啦，再加翻厚咗嘅。咦？好似當然咗先，亂咗。我中意呢張氈啊！點解我行嚟行去仲見到你披住嘅？因為真係好舒服啊！我唔敢俾我眼罩佢。都唔覺喎。係啊，仲要係真係佢個質感係真係令到你係好舒服嘅，所以咧眼罩我唔敢俾阿卡，因為戴埋咧佢真係會扯鼻鼾嘅，真係即刻會扯鼻鼾。我想睇佢示範喎。唔係我哋直播瞓覺好似未試過嘛？係咯。你不如試下直播瞓覺啊！OK， 我哋嚟翻關鍵字先，2set A6 298蚊，記住今日全部都係有限量，加完落去購物車就快啲入去俾錢啦。完成咗付款，有張完成嘅帳單俾咗你之後，先真正屬於你㗎。OK， 好，跟住我哋到下一個產品，購物袋。哇！購物袋真係呢個要必備喎。哇！呢個我同你講嗱，咁耐，今日我哋個新主播入咗嚟咁耐，佢第一句出聲。攞嘢俾你啊嘛！佢係行走呢個係一個絲襪嘅水平嘅。因為我哋要保持翻佢嘅靚嘅形象，靚嘅形象俾大家睇下佢個實物先。好靚啊呢個！佢咧個分別咧，佢就個袋咧有翻阿 Sui 嗰個貓個公仔個 pattern 仲有啦。拖高。係啦，然之後後邊放翻大。就係佢唔同嘅形態啦，有瞓喺度啦、跑緊啦、坐喺度笑哈哈咁嘅感覺。喂，我好中意佢呢個袋啊！遮住咗先。呢個袋咧就係啱啱你見到個貓嘅 pattern 啦。佢成個咧，平時大家買開嘅環保袋咧，好多時你可能就係買到揸一個袋嘅啫。哦，係啊，冇公仔冇咩嘅。係啦，今次佢呢個有咩特別咧？佢有隻貓。GD 隻愛草，同埋咧最好嘅地方咧，因為佢呢度咧，我哋想保持翻個靚嘅包裝俾大家。但係呢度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咧，好細心。平時大家啲環保袋咧，咪塞喺個袋度，佢會成日要摷嚟摷去先揾到。特別係你 shopping 完之後咧，如果你要揾咧，真係好難揾到嘅。有個細心位咧，有一個係俾你勾住喺手袋嘅地方。然之後最好咧，你用完環保袋就咁將佢塞翻我呢個袋仔度，就已經好齊整啦。同埋佢呢個樣咧係好靚好靚，頭先交俾你講住先。跟住咧佢都係啦，好貼心嘅，即係唔似咧某啲袋咧，佢淨係得個袋咯。佢呢度仲有得俾你扣，咁你就唔使驚咧啲嘢會可能跌啊或者揾佢唔到啦。然之後咧，佢係當然啦，佢出邊呢層咧，佢都係有隻大嘅舒兒貓，跟住裏邊咧就係佢唔同嘅形態嗰啲，所以唔使驚啊出邊冇啊，唔要啦咁樣，唔使驚。同埋呢個咧環保袋，就算佢哋唔識 GD 啊或者佢隻貓咧，都可以攞嚟送俾其他人必備啦，即係擺喺個袋度，咁就唔使加1蚊啦。size 喎有人問，好，即刻幫你揾下。我幫你揾下，揾緊 size。係啦，即刻幫你睇下個 size 先，因為呢一個咧，我想同大家講咧，真係平時大家如果真係放喺手袋度，因為好多時咧而家啲手袋啦，特別係細㗎，係啦，又細啦，又載唔到嘢啦。呢一個 size 咧，如果你話真係用啲比較細 size 嘅袋咧，呢個都好推介俾大家，因為你放個細 size，平時大家啲靚女袋咧。呢個係完全係容量係 very good 嘅，咁尺寸咧呢個就係460乘250，跟住乘10mm嘅，咁呢個大概就可以用收納個尺寸，出邊呢個袋仔嘅尺寸就135乘140乘15mm嘅，重量都俾埋你88g，好輕啊！呢個真係如果你話平時咧，好似我哋去到邊啊，
或者去一個便利店啊，都想買啲嘢嘅時候咧，呢個袋就可以幫到你。小朋友翻學放喺書包又得啦，靚女出街咁嗱，我哋話晒你都係個潮人啦。如果你出街攞個唔靚嘅環保袋，我係唔要嘅寧願。係啦，咁寧願就問佢攞個膠袋。係啊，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完全 shopping 又好開心啦，仲要係真係佢呢個嘅size，我覺得係好 friendly，係載到好多嘢。重要嘅地方就係，我覺得佢好細心。平時嘅環保袋咧嘅設計嗰方面咧，我哋要講埋設計添，我同你講。平時嘅環保袋咧，你好少會見到佢點解今次呢個加咗黑色邊啊？卡姐問下你先，佢真係好中意呢張皮。對唔住，唔緊要，你買咗佢得㗎啦。嗱，點解要加條黑色邊？知唔知先？唔知。因為佢就放翻你，如果你係買好重嘢嘅時候，佢冇加呢條黑色邊，佢個袋會好容易爛。哦。係啦，佢呢個係可以幫你做埋卸力嘅效果嘅，同埋最好嘅地方就係你輕輕捲埋入嚟嘅時候，就咁塞落去個環保袋，呢個袋仔裏邊咧，佢都係容納性係好強。咁呢個咧好推介，平時大家靚女，可能你着晒我哋公司介紹嘅衫啦，但係唔係孭晒啲好靚嘅名牌袋，但係冇靚嘅環保袋，係啦，跟住。所以呢件事就我覺得係襯衫出街、襯袋出街、襯鞋出街，環保袋其實我覺得都係必備嘅單元。仲要係佢攞出嚟，你掛喺你啲名牌手袋出邊啊，都係好靚嘅。唔係好中意嗰啲貓貓喎，黐線！佢啲貓咧，你睇下，好調皮嘅，就係平時阿蘇怡。佢喺屋企嘅形態瞓喺度啦，跟住坐喺度啦，嗰啲好 Q 嘅形態咧，GD 佢都一次過幫大家係 design 埋佢呢一個環保袋裏邊，仲要佢加埋佢最signature嘅小雛菊喺裏邊，所以咧係超級無敵靚。因為我哋見到今日咧，我同阿卡卡咧睇 GD 呢個系列嘅貓貓嘅時候咧，我哋兩個哇好正啊，跟住肥嘟嘟好 Q 啊，因為其實。有時我哋可能行出嚟，可能就比較大人啦咁樣講，大人。但係如果你真係一見到啲好靚啦、好得意啦、好滑嘅質地咧，真係完全係尖叫出嚟嘅。所以呢個咧，除咗係俘虜一眾 GD 嘅 fans 咧，其實我都係俘虜一個中意貓貓嘅你啦，跟住需要一個陪伴者啦。因為以前我哋細細個一定係一個毛公仔或者張被。哦，係啊。但係我到你大個嘅時候，可能佢會演變咗一啲唔同嘅角色出嚟。就反而其實今次呢個系列，我覺得其實佢可以喺周遭都可以做一個包圍啊，令到你係做一個減壓嘅效果。其實我哋有時買呢類型嘅盲盒啊，呢類型嘅公仔，唔係為咗佢嗰個名牌或者佢嗰個明星效應啦，係為咗真係安撫自己或者補償下自己。係啦，補償下一個唔小心成長咗嘅我哋咯。OK，咁變咗心酸。其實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一啲分享下咯。好，咁呢個又俾你撳咗個掣，跟住等你講嘛。係啦，等你講多啲嘢啊。呢個係唔知佢做出嚟，我眼罩。好，跟住嚟緊咧呢個關鍵字，我哋就 send 俾大家啦。咁俾你講埋個關鍵字先。關鍵字係2set A1，價錢係368蚊。 368蚊，咁呢個 size 啱就講咗俾大家聽㗎啦。咁呢個咧亦都係收藏極之容易，最好嘅地方，佢嘅質量好好啦，然之後佢係好細心幫大家諗埋你可以裝重嘢之後可以食力嘅效果啦。仲要係細心嘅地方，俾埋出邊一個小袋子俾大家嘅。所以咧，如果你中意一個外賣協會啦，跟住然之後實用型啦，或者其實係一個潮流型嘅你咧，呢個都係幫到你嘅。OK， 2set1咁就368蚊，368蚊。今日我哋介紹嘅所有咧都係有現貨，仲要每一個都要同大家講，有呢個鐳射標籤，即係正版。認住呢個標籤就包保你係冇問題，因為咧我哋都係要撇除埋咧出邊真係有啲可能仿製品啦。咁呢個標籤就可以保障翻你哋知道你自己買緊嗰個係正品嘅標籤嚟嘅。OK， 2set A1 就368蚊呢個環保袋，跟住再嚟啦。哦，拍到佢啦，呢個交俾你講。呢個大家睇下，都係有特別版㗎，但係咧佢係呢個大啲嘅鎖匙扣嚟嘅，而且咧佢係
毛公仔質地，所以真係唔係硬掘掘嘅。所以咧，就算咧你唔做鎖匙扣，你就咁放喺咧辦公室啊，或者拎翻去讀書咧，望住佢咧都會覺得哎呀好正啊咁樣咯。之後咧又係啦，佢咧裏邊嘅衫咧，佢都係 GD 嘅元素嚟嘅，又係 GD 最愛嘅初谷啦。之後咧就係佢演唱會都有着過類似嘅衫，佢都係設計咗落隻貓貓度嘅，所以咧佢都係真心想用隻貓去陪伴大家度過呢個低潮，或者唔好講低潮，就算係望住佢都會療愈到你嘅心情，就或者唔使療愈啦，就咁放喺度幾得意，都可以裝飾喺屋企都得。咁放呢度，咦睇唔到。OK， 好 show 翻你個樣出嚟。係啦，呢個咧咁就俾大家睇完之後咧，你咪見到嗰個問號係啲咩嚟嘅咧？咁俾大家睇一次過，睇晒佢裏邊嘅所有衫。因為咧，其實你見到我哋呢2日出 po 咧，其實都已經劇透咗佢裏邊個 pattern 咧係啲咩衫嚟㗎啦。咁啱啱咧，你見到卡卡話：咦 ，GD 同款係邊一件咧？就係紅色嗰件啊！嗱，你放上上面啦，係啦，呢一件。係啦，呢一件佢就係上邊紅色。上次如果大家有睇 GD 嘅演唱會，你就見到佢真係着住呢件紅色嘅玫瑰花衫嘅外套。今次咧神還原咗落去，而家呢一件個公仔嗰度。今次咧除咗你哋買咗一個限量嘅款式之外咧，仲要係 GD 同款嘅外套。你諗下 ，GD 開演唱會嗰件外套幾多錢？幾貴啊！而家我哋呢件，哇，包埋佢最中意嘅愛貓落去，所以大家咧可以一次過除咗擁有 GD design 嘅產品之外咧，仲可以擁有咗個同款嘅外套。咁今次都係啦，盲盒，因為數量係超有限，所以我哋就唔拆俾大家啦。冇錯。係啦，咁大家自己翻去拆呢個驚喜啦。一次過好得意㗎，因為你見到咧佢所有咧佢嘅元素裏邊咧，佢都係加咗小初谷嘅。因為除咗你話即係牛仔嘅系列咧，如果你之前有見過 GD 咧，其實佢都好中意着牛仔衫。神還原咗，所以呢個咧嗱特別版係邊一隻咧？特別版好似冇喺呢度㗎，就係1、2、3、4、5、6、7，咦？邊一隻係特別嘅？哦，紅色嗰個。係啊，紅色衫嗰個。粉紅色嗰個。唔係紅色衫嗰個。紅色呢個就係特別版。嗱，咁都係一個細心嗱，好細心嘅溫馨提示啦。溫馨提示係咩啊？就係一 set 買中特別版嘅機會會大啲㗎。係啦，咁我俾埋嗰個袋我咧，因為佢哋咧都係一 set 咁樣翻咧，佢就一個袋裏邊有齊8個俾你㗎啦。咁如果你話真係加8嘅情況咧，我哋就會原袋寄俾你。然之後呢個咧都係嘅，有一個防偽嘅標籤，所以大家咧可以好放心啦。呢個全部都係咧正品正貨嚟嘅，亦都係嗱。平時大家可能話：咦，我成日都唔好手神，我一定抽唔到特別版，就係因為每一次你買嘅時候，你店員都會同你講。啊！你要一盒買喎，跟住然之後，但係一盒買佢就用得7隻嘅。係啊，係啦，但係今次我哋盡量都幫大家安排啦，咁個機率咧80%啦，亦都係戴翻個頭盔啦。你都係一盒8個咁樣買，機率就會再高啲。我哋都係原袋咁樣俾大家嘅，咁分別咧一次一套咧就有齊晒前面你鏡頭見呢個版本㗎啦。OK，咁特別版就係紅色嗰一個，同埋咧每一個咧佢都係着咗唔同嘅衫。係啊，分別係有一個披口水肩㗎啦，嗰個口水肩咧佢都要3個唔同嘅 pattern 㗎。有一個咧就係格仔啦，拼翻咗個小初谷啦，個勾拉邊仲要係 waffle 邊嚟㗎。其實咧，你除咗見到佢嘅所有嘅細緻位咧，佢係用呢個時裝嘅設計學去講。因為你見到其實口水巾啦，嗰個形式咧，其實佢都有唔同嘅點綴方式啦。有一個通花㗎啦，有一個做黃色嘅勾拉邊啦，跟住然之後裙咧，佢都係有一個小初谷，然之後一個格仔，格仔呢個好靚，綠色呢個，係啦。跟住仲有一個係牛仔雙袋，仲要車明線㗎，所以咧佢真係一個用一個時裝嘅設計拼色去做呢個拼色嘅效果，同埋咧佢嗰個紅色咧，你即係應該你又講你紅色呢件咧，我哋有數係啦，你要 show 翻張圖出嚟先。
紅色呢一件咧又係好推介，因為呢個咧佢真係好似呢個立體嘅玫瑰咧逐朵咧去整翻到佢呢條裙上邊嘅，所以咧其實佢除咗話真係個工藝喺翻度之外咧，真係有一個好心思嘅地方。因為 GD 就GD 其實就覺得我就係等於隻貓貓，呢隻貓貓啲嘢係屬於我嘅，亦都擁有一個我自己嘅元素喺晒裏邊。OK， 咁好啦，再俾你再分享下先。好，咁然之後呢個咧佢就係有一個時扣嘅，今次呢個咧同啱啱我哋第一個介紹嗰個不倒翁係唔同嘅，佢個扣係呢個係做翻圓扣啦，咁佢就唔係一條繩嚟㗎，所以咧就唔使驚可能會咁熱辣辣。同埋咧成個咧，我覺得佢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做咗一個肥嘟嘟嘅型。哦，係啊，佢真係好似佢隻貓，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佢隻貓嗰個肚腩咧掂地行嗰條片咯，所以佢就要將啲貓設計到咁肥嘟嘟。係啦，所以同埋佢啱啱呢個嘅 pattern 咧，佢同我哋張被係一樣。係啊，你見到被上面咧好似有朵雲咁樣係突出嚟㗎嘛？佢係有一個高低唔同，佢唔係一個平面設計嚟嘅，佢好似上面再加多咗一層咧，所以你望落去個貓咧，你發覺佢個眼神咧，佢係好精靈喎。佢同我哋平時買嘅貓公仔啦，即係貓嘅鎖匙扣係好唔同。平時喺出面你可能見到啲貓嘅公仔嘅鎖匙扣啦。望落去，咦，冇乜特別。但係呢一個咧 GD 嘅呢隻貓仔咧，發覺你望完佢之後咧，佢有一種好靈動嘅感覺，佢好似識得同你溝通咁樣嘅。所以其實佢除咗可以安撫你嘅心靈啦，佢仲可以同你好似 contact 到啦。有時我細細個咪好中意同啲公仔講嘢。係啊，你發覺咧，你望得佢耐咧，你會唔會覺得想？好似有啲。有啲想回顧翻以前童真嘅年齡啦，跟住然之後童真嘅感覺喺裏邊啦。咁呢個咧都係一次過，佢係個盲盒，佢係有8粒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你應該呢個關鍵字咧，你自己加8咧，佢就好大機會啊嚇！嗱，呢個係溫馨小提示，好大機會咧，咁就可以一次過有埋佢嗰個特別版，就係紅色嗰個玫瑰花裙。玫瑰花裙嗰個 GD 貓，同埋咧其實近年咧都好興好興一個小掛飾掛喺大家嘅手袋啦。其實因為可能自從接觸到直播嘅時候，我哋會話接觸嘅款式會比較多啲。你發覺咧嗰期興嗰啲咧，都好多時會喺啲名牌手袋嗰度出現嘅。其實除咗係名牌手袋啊，其實啲學生孭書包翻學上面都會有呢個掛飾喺度嘅。咁呢個關鍵字又留俾你講先。2set A7 價錢係398，398蚊。係啦，呢個都係全部咧，都係今日我哋介紹嘅所有產品咧，上邊都係有嗰個鐳射標籤嘅。仲要係呢個咧溫馨小提示，因為出邊咧好多時都唔會咁樣同你講嘅。因為佢翻嚟咧全部都係原盒一盒咁樣嘅。寄嘅時候一定係同你分散嘅，因為越貴嘅即係特別版嗰啲咧，全部都係出邊炒價係炒得再貴啲啊！而我哋今日都係咧，佢翻一條，如果你8件裝，我哋都係1袋會俾你。係啦，一次過用1袋寄俾你嘅，即係原袋咁樣寄俾你咧，都係但係我哋pack 嘅時候都需要拆開嘅。咁記住啦，1盒同埋8盒，咁8盒就個出呢個特別版嘅機率會再多啲啦。OK， 咁就2set A7 就398蚊。呢個咧唔使出去食炒價，同埋全部都係有現貨。呢個你去韓國咧係冇，都係冇㗎，唔得㗎，因為佢個特別版咧，大家就係啄住嚟買咯。同埋咧有個因為之前咧識咗個朋友仔咧，佢哋話咧之前有啲可能出千嗰啲去稱嗰個，係啊，特登咧揾方法。唔使你哋清啦，盡可能都幫到係我哋盡可能大家 OK。2set A7 就一個就398蚊啦。咁記住啦，我哋小溫馨提示咧，咁不斷有重複咗提過大家啦。如果你想集齊一套，就1 set 買加8 ，2set A7 加8。冇錯 OK。咁呢個盲盒自己就落完單。如果你話真係，咦，突然間我落完單之後，我想加，你知唔知點樣做咧？俾咗錢先。No。
係喺個購物車度自己可以加，哦一次過可以購物車度你加8就 O K 啦，唔需要自己再打多次留言嘅，好方便嘅。但係我哋嘅購物車咧，嗱都係嘅。如果有新朋友入咗嚟咧，可能好多人都係唔知點樣玩，因為其實我哋嘅購物車咧就比較有人性化啲啦。特別係我哋有限量嘅產品咧，好多時因為好多客人可能真入嚟，我想睇到最尾嘅時候先付款，但係我哋購物車咧就比較細少少嘅。咁如果特別係我哋呢啲限量嘅產品咧，都係建議大家先付款為準嘅，因為如果唔係咧，之後啲朋友就可能自己識喺購物車度加過咗個數量，完成咗付款之後，你就冇㗎啦，係啦，就會沽清咗㗎啦。今日我哋係錯過咗嘅數量之後咧，係冇得補㗎 ，OK， 係完全冇得補俾大家嘅 ，OK。所以呢個盲盒大 size 嘅，大 size 呢個比啱啱我哋嗰個叫做北島翁嗰個 size 咧係再大啲嘅，咁呢個就係毛公仔嘅版本嚟嘅。OK， 好啦，277自己喺度加數量。OK， 跟住然之後我哋再嚟就哇呢個我哋有同事話想要，嗰個同事係咪你啊？唔係，嗱呢個唔拆出嚟啦。好，咦個盒咧 ？OK。嗰個同事，你介紹住呢個先。呢個咧就係大家翻工必備或者喺屋企啦，想要吸管嘅飲水杯。咁佢咧係啦，佢係俾埋條吸管你嘅，咁就唔使自己買啦。咁佢就係而家做咗好興嘅附送呢啲吸管嘅飲水杯，就唔使好似以前飲水樽或者就咁飲。同埋咧呢個杯咧你哦，係啊，佢裏邊咧係勁貼心㗎，係俾埋個呢個塞你，咁你就可以咧唔使咧，即係可能飲完之後擺咗喺度咧，有細菌入咗去咧就驚，唔乾淨啦咁樣。係啦，同埋呢一個杯咧，大家應該對呢個外形咧，可能都好熟悉㗎。係啊，好熟啊，有個牌子。係咪好熟悉咧？因為之前咧阿 Gigi 演唱會嘅時候，即係攞咗個全黑嘅版本啦。呢個咧佢就係佢自己嘅品牌嚟嘅，同嗰個牌子咧係唔同嘅。咁呢個咧，但係咧佢物料係用一樣。外形都係好相似，今次咧前面咧就印咗嗰個佢個媽媽個樣啦，跟住俾大家睇埋佢個尾巴。佢後面呢條尾㗎。係啦，佢呢個今次咧佢後邊都係有條尾巴嘅，前後都有嘢睇。仲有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個設計係再更加細心啲嘅，因為咧佢係可以俾你揭開啦，用嘴喺呢個地方飲就得啦，或者你想話真係保持一個優雅嘅效果，用飲筒飲都冇問題嘅。上面呢個地方咧有一個地方係俾你放一個飲筒落去啦。其實最細心嘅就係加埋呢個塞嘅。係啊，因為呢個塞咧，其實你平時如果你買咧，都係需要另外加錢嘅，仲要係冇咁靚。你睇下今次佢都係玩埋一個拼色嘅效果。你一撞翻佢個都係佢個系列隻公仔嚟嘅，所以唔係特別整嘅，即係唔係特別你 show 後期整。係啦，你 show 一 show 先。卡卡你係咪好緊張？有少你個手心冒汗嘅喎。你唔好咁緊張，做翻你自己，係啦。做翻你自己就得㗎啦。同埋呢個杯咧，我覺得係最好嘅地方咧，佢都係做翻呢個隨紋設計啦。點樣用呢個面料咧？平時大家你可能喺出邊買嗰啲保溫杯咧，好容易咪用令面。哦，係令面啊！令面有咩？線手啊！係啦，線手仲有咧？跟住會刮花。係啦，會刮花，因為其實佢用咗呢個磨砂嘅面料有一個好處啦，令到你攞嘅時候咧可以更加穩陣之餘啦，仲有係防刮花。係啊，所以就唔使驚。就等於平時大家啲名牌手袋啦，用令面就一定好易花㗎嘛。呢個面咧做咗個霧霾面咧，有一個效果，一嚟高貴啦，二嚟佢都係從佢所有嘅系列嘅顏色係拼埋晒一齊。佢就算用灰色通咧，係啊，但係佢上面。呢個係玩翻一個好搶眼嘅效果，嗱，同埋我最好，其實近年都好多人去做 gym 㗎嘛，你用一個細細嘅水壺又真係可能裝得唔夠，同埋做 gym 你嗰個造型都已經好靚啦，你攞個唔靚嘅水壺，簡直係大打折扣啦！呢個真係你話真係出街，我覺得係好方便之餘，真係攞嚟襯衫又係 very good，同埋最好嘅地方咧，佢今次裏邊咧幫你做咗個防線膠。呢個膠咧，平時大家咧可能見開咧喺啲保溫壺啦，因為佢可以令到裏邊嘅熱氣
唔會走出嚟之餘，仲可以做一個防漏嘅效果㗎嘛。最穩陣嘅地方就係佢做埋一個扣扣俾你。你唔飲水嘅時候，將佢趴翻落去，係穩陣之餘。唔使驚倒瀉啦。係啦，好啱。其實我覺得呢個設計好啱喎，因為我啲杯咧一定係要有蓋啦，跟住然之後要密封式，因為我個人好容易跌撞跌啲嘢嘅。呢個咧呢個就唔使驚。係啦，唔使驚。仲有咧，佢可以保暖啦、保冷都冇。哦，係啊，佢講出重點嚟，就係平時啲保溫杯咧，唔可以咧亂咁放呢啲凍嘢落去啊。同埋呢個真係成日都聽一句説話啦，多喝水對身體好。你發覺咧，你用咗個靚杯之後咧，你唔覺得你自己飲水係多咗嘅咩？係啊，同埋咧係我唔知邊度聽或者我唔記得咗啦，係話咧如果用飲碗飲咧係會唔經唔覺咧會飲多咗水嘅咯，即係相比就咁用水樽水杯，即係就咁飲嘅情況底下會嘅，特別係對啲唔中意飲水嘅人嚟講咧，真係我覺得係飲桶飲咧係飲得多啲嘅，因為你會不斷啜啊，即係突然間你用飲桶咧又係可以用翻 BB 嗰個杯。係啊。因為細個嘅時候咧，你飲奶咧，你會不斷即係 BB 揸住個奶樽就會不斷啜，呢個係裏邊一個人身體反應嚟㗎嘛。呢個咧其實模仿翻你以前，我突然間喚醒翻你以前，其實你以前都係好飲水。係啊，好飲水。裏邊係都係不鏽鋼嚟嘅，耶！嘟嘟，係啦，咁我想俾大家睇翻，跟住係啊，同我哋嗰個係一樣嘅。即係嗰個牌子都係不鏽鋼嚟嘅，係啦。同埋呢個 size 咧就係完全咧，我成日都推介嗰啲朋友仔咧，你唔飲水嗰啲，你一定要買個大杯。係啊，因為你個杯你發覺咧，你買咗個大杯之後咧，你嘅飲水嘅量係會多咗好多嘅。所以咧嗱，如果你身邊嘅朋友咧，即係啲小妹妹咧唔飲水嘅時候咧，送一個杯俾佢。以前咧會真係普通一個水杯，啲人會收到嘅時候覺得唉，又係啲水杯。但係你送一個大型嘅水杯俾佢咧，佢會突然間感到咁大個水杯，我嘗試下會飲到幾多水先，佢就會有呢個心理嘅有呢個諗法出現，而影響到佢嘅行為，佢會裝水，不斷去裝水飲嘅。呢個係推介。生活要有一個儀式感，飲水都係需要儀式感嘅。OK，呢個係儀式感水杯，裏邊係不鏽鋼，跟住然之後個面料係做咗一個霧霾磨砂嘅面料，同埋呢個杯好靚嘅真係我覺得。佢隻灰色唔係暗嗰啲灰色嚟嘅咯。雖然佢做咗個磨砂面料咧，但係佢嗰個面料呢個灰灰色咧，真係 exactly 嗰隻貓貓嘅顏色嚟嘅。OK， 如果你懶飲水嘅，你可以飲熱嘢又得啦，跟住裝咖啡又得啦。因為呢個 size 咧，其實點解佢整到咁大咧？韓國咧飲咖啡全部呢個 size。哦，係啊，佢哋勁中意咧飯前飯後空肚都飲呢個 Americano 冇錯啦，佢哋就所以飲多啲水啦。同埋我自己好推介啦，水杯一定要有耳仔。哦，係啊，方便咁樣攞住飲，然之後咁樣攞住，同埋呢個杯咧，我自己啦，我自己咁樣覺得啦，佢個 size 佢係同埋呢個咁大嘅杯咧，你哋印象中係咪一定好重？呢個杯係唔重，係好輕身，所以咧唔中意重杯嘅，弱質纖纖嘅你嘅都冇問題，因為重嘅杯咧就等於好似每日要做 gym 咁樣啦。係啊，係啦，呢一個咧其實你就但係呢個唔使，係啦，冇問題。呢個唔使。仲要係咁靚咧，你會發現你望住裏邊嘅嘢飲咧，跟住慢慢望住呢個杯隻眼仔咧，佢就會同你講飲多啲水，一個魔咒，你飲多啲水，飲多啲水。你發覺用呢隻杯之後，你嘅身體都會健康咗嘅。咁講埋個關鍵字先。2set A9，價錢係438，仲要咁靚嗱，好似我哋個經理人成日咁樣講啦，因為其實朋友多嘅情況底下啦，你成日去話即係要揾一個心儀嘅禮物去送禮咧，係完全係冇辦法揾到嘅。係啊，難啲㗎。所以咧，有時我哋推介點解咁多周邊嘅產品俾大家咧？因為就係放翻大家可能大時大節啊，你唔需要去出邊，唔使諗啦。特別係大時大節，你出邊買親嘅所有款式，好似聖誕新年同埋都係嗰啲。新年咧，唔係聖誕咧，最多你見到係咩聖誕禮物啊？毛巾。哦。係啦，呢個咧你攞去抽獎啦，然之後抽到嗰個朋友仔咧，一定會開心。因為其實送禮物咧，我覺得其實貼心係好重要嘅，同埋呢個價錢咧，你基本上出邊買個靚啲嘅水杯都係買唔到嘅。係唔得㗎。但係呢個係一個好細心、
我送俾你嘅係要送啲健康嘅嘢。呢一個去令到你係即係無時無刻你突然間見到呢個杯嘅時候，你會覺得，咦，我需要飲水咯喎，唔使校鬧鐘嘅，定時定候你都自己會去飲水嘅，亦都係一個健康之選。2set A9 438蚊，呢個喂，我哋買翻個，你要我好似見你台面冇杯啊？我有，但係會買細杯咯，肯定飲水飲好少呢個小朋友。跟住我哋到邊個啊？跟住到你部 notebook。呢個好啱你，卡卡。呢個筆記，呢個好靚。佢唔單止係本 book 啊，佢對裏邊後邊仲有嗱俾你紙啊，book 呢家嘢交俾你。你望下，後邊佢仲要送埋貼紙咯，最中意咧嗰啲寫手帳或者寫日記嘅人咧就可以貼咯，同埋真係望下佢啲貓，好得意啊！跟住同埋咧，我最中意就係佢呢條帶，因為咧好似我呢啲咁啦，佢係即係一般嗰啲啦，係啊，跟住咧有時唔想人哋睇你啲嘢咧，但係咧你又冚唔切啦，你就可以揾呢個鎖住咯。又唔係去到鎖嘅，但係箍住咯，同埋佢唔係平面㗎，佢都係做翻咧呢個凹凸面俾大家磨咯，所以唔驚話，哎呀死啦買平面嘅嘢，有手感啊呢個。同埋咧，佢今次呢個面咧，我想同大家講好高質，因為平時大家咧，你可能見呢個佢好似一個磨砂嘅面料咧，佢係做咗一個仿皮嘅效果，但係你摸上去咧，佢好似一個真皮 feel 㗎。仲要咧，你發覺咧攣落去咧，因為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我自己都買好多呢類型嘅筆記簿，但係每次咧一嚟就硬邦邦，二嚟就薄黐黐，再唔係咧最常見就好似佢而家呢一個系列咧，好似有啲呢個叫嗰啲捲邊鎖住啦，好容易爛嘅。但係反而呢一個咧，我覺得佢個面料係好靚，同埋佢模仿咧，平時大家咧你見到一啲好靚嘅簿啊，好靚嘅寫字嘅類似書籤嘅形式啦，咪有一條好靚嘅帶嗰度。你寫到邊你可以揾佢整住，唔使如果唔係咧，就好似咁樣要貼㗎啦。所以呢個咧最好嘅地方，仲有佢裏邊個 pattern 係好治癒㗎，我覺得。因為可能離遠大家睇唔到啦，以為可能冚埋裏邊係冇任何平平無奇，係啦，冇任何字佢就咁設計過㗎。嗱，你見到每一頁咧，佢有呢個日期啦，譬如你話可能要 mark schedule 嘅，佢可以安排到俾你。然之後後邊咧，可能有啲記事嘅地方，佢亦都係安排到俾你。仲有啊，每一頁下邊啊，佢都係有隻喵喵俾你，你反光添。係啦，有翻佢隻貓貓俾你嘅。呢個除咗你話真係佢可以做一個記事簿之外咧，你可以當日記。係啊，係啦，因為日記呢咁私人嘅嘢咧，你係需要將你嘅秘密鎖翻住佢噶嘛。係啦，呢個就可以鎖翻住你嘅秘密，放翻喺枕頭底。好靚啊！貼紙連熒光筆都慳飯，可以貼啊！同埋咧，真係一張貼紙咧，如果你係平時可能喺專門店買咧，呢一張咧其實最少都要幾十蚊。係啊，係啦，嗱，仲要啦，我哋今日呢個係都係嗰句啦，有一個雷射標籤啦，冇錯，全部都係韓國嘅正品正貨啦。你去到韓國咧，基本上佢都係個 display 俾你嘅啫，斷貨㗎。係啦，因為上次我新年嘅時候我去過韓國嘅，咁我見到啊有佢嘅專門店入去白下啦，咁諗住都係買翻啲周邊產品翻嚟送俾啲同事啦。入到去咧，全部佢話就係得翻呢個係啦，係啊，得翻呢個 sample， 跟住我就識通用過就冇辦法，跟住就買唔到，死地氣走啦。因為其實長期佢哋韓國佢都好熱賣好斷貨。係啦，所以你冇話我諗住去韓國我就一定有現貨 ，no， 我哋而家全部都係現貨嚟嘅，所以唔使你等㗎。我哋就係見到咧熱潮咧又繼續啦，佢個設計係由25年7月開始啊嘛，跟住賣過一次啦，跟住今次咧又特別加開，所以我哋咧都盡量幫大家爭取呢個現貨俾大家買。同埋咧呢一個橡筋帶咧，佢除咗係立體之外，我想俾大家睇下。你見到佢嘅面料係好唔同，下邊咧佢係幫你做咗一個絨面啦，跟住上邊咧好似個毛巾嘅纖維，好似一個圈咁嘅織法，而佢隻眼仔咧，今次佢係幫你做一個刺繡嘅效果嘅，所以其實佢每一個地方每一 part 咧，佢都係做到好細緻啦，所以呢個其實係一個我覺得係買一個概念，係啊，佢唔 hea 你啊，買一個心思嘅地方，因為你平時喺出邊普通一本簿，可能講到好平，但係你好難會用到佢呢個質地，因為佢成
個感覺就係喺啲好貴嘅書店啊，好靚嘅文具店啊，你入到去可能普通一支鉛筆佢都係賣緊可能90幾蚊一支，嗰個感覺嘅。但係呢一本簿咧，如果你擺喺一個好靚嘅文具店裏邊咧，我同你講500幾蚊都一定有人買，因為你見到佢嘅刺繡，逢親有刺繡，特別我哋做衫咧。有刺繡嘅衫咧，一定係比你平面設計正式嘅印花嘅，一定係再貴啲嘅。呢個除咗你可能攞嚟箍呢本簿，或者其實你係啊，唔一定要箍簿都得㗎。唔一定㗎，佢可以分拆開㗎。咁你可以可能平時出去，譬如多人嘅地方，可能又箍翻個杯，又可以做一個你自己嘅 signature。或者其實可能平時好多時你把遮嗰個支扣壞咗，你可以攞嚟箍下。或者你平時個化妝袋個拉鏈可能拉得唔多，拉唔到啦，或者你可能用嗰個捲嘅化妝袋咧做嗰個數嘅時候咧，你可以加埋呢個元素落去。佢最好嘅地方佢就可以拆出嚟，俾你用無限嘅可能去創造出嚟嘅。所以呢個咧係好推介俾大家。呢個其實你覺得買翻去做一個收藏係啦，因為其實以前我哋又可能我嗰個年代啦。買唔到啲咁靚嘅文具，買唔到啲咁靚嘅 book 嘅。咁而家呢個咁就俾大家，哇黐線㗎！有冇一啲少少嘅 GD 迷啊？呢個咧，如果你話真係平時咧，好多人係買啲靚文具，我好中意買，因為其實我自己屬於一個好中意買文具嘅。你行過我台頭你知啊。我經理人就話：你冇乜文具，但係你好多文具喺度，因為我好中意收集唔同啲顏色筆啊，跟住然之後唔同嘅簿啊，因為其實呢啲等於一個收藏品咁，因為其實我好中意買啲周邊嘅嘢，所以其實特別係見到啲咁靚嘅做工嘅嘢咧，我會按耐唔住去做一個收藏嘅效果嘅。而家呢本簿咧就係27A12，27A12就238蚊，佢咧成本係跟埋呢個貼紙仔俾大家嘅。呢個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定要買，因為你買完翻，你會感覺到我啱啱係有個質地啊，嗰個手感咧，你好似摸緊啲好靚嘅意大利真皮，但係佢呢個唔係真皮嚟嘅，但係佢個手感、佢個觸感咧，佢摸上去係好正啦。然之後呢個感覺咧，你出邊咧真係唔會見到。係啦，所以其實你今日買緊嘅呢個係一個好靚嘅設計嘅感覺。但係如果其實逢親你話真係啲靚嘢講到設計呢樣嘢咯，就好似平時大哥最中意嘅Chanel 外套咁啦，一有個設計感就已經20萬啦。OK， 而家我哋講緊呢個係摸上去嘅手感，佢係好高質，而佢嘅我覺得佢嘅 design 啊，然之後所有嘅配襯啊，佢係做到係完全係多於100分俾大家。但係多於100分嘅價錢，今日我哋係呢個現貨嘅價錢都係238蚊。OK， 咁我哋講多次個關鍵字先。27A12，價錢係238。跟住到呢個，到，哎呀，到佢啦！想跑韓文，跳喎！到佢啦，對唔住。咁樣先啱啊！我揈咗好耐，因為呢個咧，我同你講，開播之前咧，我同卡卡喺度咧就玩咗佢好耐嘅，喵。你睇下，佢好可愛啊！呢個就係中 size 嘅泡泡貓，因為咧，我哋點解開頭會揀今日呢個 GD 貓去做直播咧？因為咧，我哋見到佢呢個咧貓貓嘅形態咧，我哋完全係俾佢俘虜咗喎。你睇下，佢完全你抱住咧，佢好似你一個真，佢真係我覺得係模仿住一個真貓嘅效果。平時大家如果有養開小動物咧，都知啦，一攬住隻貓咧，佢一定係個肚腩向上啦，跟住然之後隻手就放鬆咗搭住喺你隻手度嘅。而家就成個呢個形態，同埋咧，我覺得佢今次呢個設計咧，佢係幫佢隻蘇兒貓係增肥咗。應該佢生嘅時候，佢平時咧冇咁肥嘟嘟嘅。佢成個咧，佢係再圓滾滾啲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個肚腩仔係好脹卜卜啦。其實呢個泡泡貓咧，其實我自己嘅感覺，佢俾我第一身嘅感覺咧，佢就好似你放到工，譬如可能你自己一個人住啊，係啊，或者貓翻嚟咧，滾你咁嗲你咯。係啦，呢個其實你平時可能你唔養小動物嘅，但係呢個公仔放咗喺屋企嘅時候咧，你都可能入門口嗰下好慣性就摸一摸佢，同佢好似講你翻嚟嘅感覺，再俾你睇下個眼神先。你睇下個眼神喺度望住你，係咪啊？呢隻係真係要毛㗎，同埋平時咧，你哋買嘅毛公仔咧，佢咪好硬邦邦，好似佢出廠嘅原廠設定嘅時候咧，佢好似成個機械人咁噶嘛，好硬噶嘛。但係呢個你睇下，
佢係會識震㗎，佢係軟腍腍到咧。我覺得佢個質地咧摸落去咧，我覺得軟腍腍過小朋友嗰啲玩具。同埋佢個毛毛好滑嘅。嗱呢個咧，我覺得佢係神還原咗貓貓嗰個毛毛質感，因為其實你摸上去咧，佢等於你呢個大概80% 嘅毛毛嘅感覺。平時大家唔係好中意摸下，跟住索下嘅，呢個好似你還原咗你平時大家個養貓貓嘅效果。跟住再俾你諗一陣，你再講下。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佢除咗話得意之外，佢就冇講其他嘢啦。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 GD 佢最近嗰個演唱會嗰條片咯，都係咧佢攬住呢隻大嘅版咧，跟住跳咗嗰個咧勁出名嗰個撒嬌舞咯。你現場我哋安排卡卡跳翻嚟，大家俾多啲心心拉拉。喂嗱，大家俾多啲心心拉拉，俾多啲支持，俾多啲 share，我即刻叫嗱。應該我剪條片出嚟，嗱，大家俾多啲心心拉拉啦，卡卡佢一陣間咧可能就會即場咧攬住呢隻貓就跳嗰隻撒嬌舞。嗱，我一陣間幫你拍片，嗱，一陣間睇下有冇心心拉拉先，我哋再講埋呢隻貓貓先，冷靜啲，冇咁激動，冇咁激動。同埋我覺得呢隻貓貓咧真係完全係滿滿嘅設計感，佢連佢啲指甲咧，佢都做埋落去㗎，仲要咧佢好細心，我想俾大家睇下佢哋手指，拎快啲相出嚟。佢啲手指甲咧，佢嗰度係用咗一個咧係超唔係膠嚟㗎，佢呢個咧係一個好軟嘅仿皮，所以咧成個感覺咧，我覺得係神還原啦。仲有佢個肉球啊，你睇下係粉紅色嘅肉球啊！你諗下佢踩落去你嘅皮膚度，好似幫你按摩咁。仲要佢成個咧係好軟綿綿。如果你屋企，譬如可能你話唔中意貓貓嘅，我包過你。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啦，或者其實中意貓貓嘅人士咧，一摸上手，呢個係必須要即刻攬走嘅。所以如果你嗱屋企，你如果買咗翻去啦，你屋企啲朋友你啲朋友仔上嚟咧，帶埋個小朋友上嚟，我建議你將佢隻貓收埋。係收埋，一定會攬，一定會搶嘅。係絕對會搶，仲要嗱你譬如你今日唔想佢戴翻條頸巾，儲咗佢，嗱咁樣就變翻一個比較酷少少，好得意咁嘅樣。你睇下佢成個樣，佢好無辜好無奈，佢好似而家喺鏡頭前面同大家講。呢兩個女人玩咗好耐嘅。唔係，佢就係咧，G 就係咧想咧，佢個樣咧就係將佢隻貓嘅厭世咧，嗰個神髓咧擺落嚟咯。所以你大家見到佢啲產品全部都係咁嘅樣，好搞笑。同埋佢個頭咧係圓滾滾㗎，係圓碌碌。佢嗰隻係藍，好似係藍貓嚟㗎，係咪啊？嗰隻品種冇查品種，但係個樣真係好似。好 Q！你睇佢條口水巾上面仲有一嚿雲㗎。所以呢個，如果你中意一個翻到屋企，可能突然間回復翻小朋友嘅時候，你好嘛，我翻。係啊，或者唔可以養貓咧，就可以買呢隻啦。佢個質感，佢個毛真係好似嗰啲真貓。呢個同埋佢係還原埋個肚腩仔。係。你睇下，咦？佢個肚腩仔真係肥嘟嘟嘅，所以如果你話中意啲有肉地嘅、有質感嘅。然之後個 size 佢唔係細 size 嚟㗎嚇，係啦，唔係細 size，呢個唔係嗰啲細公仔嚟㗎，呢個好似係中 size 嚟嘅，呢個都係好推介俾大家。仲要佢個尾巴係圓滾滾嘅，可以瞓喺度，可以坐。跟住個籮柚仔度啦，有一個小豆袋，所以咧你放佢坐喺度嘅時候咧，佢唔會跌㗎，佢係坐得定嘅，係嘅，揈開隻，係佢係坐得定。好，咁呢個咦？做乜啲男人出嚟？好，咁再嚟呢隻，必須要擁有你中意攬嘅，中意點樣糟質佢嘅，佢都係好軟熟，仲要係你摸上去咧，佢完全係真係真貓嘅毛感啦，但係真貓冇咁大隻，咁啊除咗你養緬因嘅啫。跟住呢一個咧係好 Q 啦，放喺個喂，完全咧！你如果買咗翻屋企咧，你係可以將佢好似做一個攬枕嘅效果。係啊，一定好好瞓覺話俾你聽。你又瞓覺啦？唔係，因為咧我真係我瞓覺咧係有個習慣係一定要攬公仔咯。但我買過好多唔同嗰啲種類嘅公仔，佢哋個質地都唔同嘅，咁就真係會咧影響呢個睡眠質素。即係我唔敢擔保大家係咪都係咁樣啦。但係咧呢隻質地係真係舒服親膚唔會敏感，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呢啲敏感。仲有啊！呢個咧
你見到咧平時你出面買毛毛公仔咧，你一攞出嚟啲毛嗰度飛出嚟。係啊，你呢個叫我哋玩咗咁耐咧，你睇下點樣裝飾佢都冇毛毛飛出嚟嘅。所以咧佢用嘅料咧，全部都係追求咗一個好實淨啦。但係佢實淨得嚟，佢嘅物料佢唔會好似平時你出面買嗰啲容易甩落。而家最好就係佢個親膚感係好高嘅，OK？而家呢隻貓貓咧，泡泡貓22A 468蚊，呢個咧喺出邊咧之前就炒價好似去到800蚊嘅。係啊，尤其是佢嗰條演唱會嗰條片就更加係。唔係而家喺出邊都買唔到㗎，因為其實都係斷咗貨。係啊，我哋今日有現貨。我哋有現貨啊！但係唔多，唔多係啦，唔多。所以咧，如果留完言嘅咧，就快啲入去俾咗錢啦。真正俾咗錢先係真正屬於大家嘅。OK， 22A 就係而家你睇下呢個女仔咧，啱啱又攬完張氈啦，跟住而家咧抱住呢隻公仔咧，佢又話要瞓覺啦，因為真係好舒服。用家幾舒服，真係好舒服，因為如果你話平時你有養開動物，知道我哋講嗰個手感、嗰個毛感咧，你一放落去嘅時候咧，突然好似一個好多毛絨絨。平時大家你見到係長毛貓，但係佢中間最短嘅地方都有啲絨毛㗎嘛，你摸上去就係嗰種手感，所以你摸上去係好鬼舒服嘅。你中意柔軟度，幫到你親膚度。幫到你，終於係好鬼正。今日我哋都係有現貨嘅，OK， 22A，好啦，就468蚊，俾你抱多陣啦。女仔，跟住就到呢個啦。開頭咧，我一度覺得佢係做呢個散紙單，唔係。開頭咧，我係覺得個杯咧，咁咪俾翻個杯啊！呢一個啊，又係好推介，佢一定要成 set 嘅，你睇下，佢真係用唔同嘅面料咧，佢都係做翻同嘅 exactly 嗰個顏色嘅。咁你買得個杯啦，係咪先？咁當然買埋個套啦，一套先靚，哇，好靚啊！哇！因為之前咧，我哋未試過有呢個杯翻咧，我幻想到佢套落喺啲系列杯度已經好靚啦。咁你如果啱啱揀咗呢個杯咧，好推介你換埋呢個好靚嘅杯套啦。其實咧，佢唔單止係杯套嘅，咁佢仲有咧，平時大家你嘅台頭啦。好似我咁啦，可能話一定要買個筆架喺度嘅，但係筆架好阻埞㗎嘛。呢一個咧，你買翻去俾放喺個台頭度，一路抱住個公仔，跟住筆架呢個放筆嘅地方咧，就可以放齊晒你所有筆啦。如果你唔寫字嘅，可以用翻啱啱套翻落我哋個杯嗰度，都係好靚。最重要嘅係黐線，佢都係用翻咧啱啱我哋嗰個皮嗰個面料啦。跟住眼罩嗰個面料啦，兩個都係做翻 exactly 係一模一樣，所以有時我哋話真係做工呢啲咧，真係可以話係睇得出嘅，好考佢個心機咯。因為其實你話而家呢個杯墊嘅，佢喺出邊可能好多模仿嘅，佢模仿唔到呢一個質地，佢模仿到好多個外形啦。但係我哋今日呢個係一個設計師嘅心得啦，仲要係我覺得呢個你擺喺度做好搞笑，你擺喺度做一個杯墊，佢好似反住眼啤住，係啦，然之後做一個杯嘅時候。就咁粗咁樣啦，係啦，又係超靚㗎。呢個咧嗱，如果你話真係可能冬天嘅時候咧，我好建議，如果你用啲大杯嘅，你做一個杯套杯使用嘅。如果唔係咧，你放喺屋企嘅情況底下，你可能放之前我哋介紹咗一個花花燈嘅。GD 嗰個花花燈，你可以套住嗰個花花燈啦，或者好似我啱啱咁樣做一個文具都冇問題嘅。你有冇諗其他一個？我有其他諗法，我有。你個諗法講出嚟。我哋唔知係諗到咧，唔知點解咁樣咯。我保暖。冬天嘅時候都係可以做一個保暖嘅作用嘅，都 OK 嘅。同埋呢個咧，我覺得有時真係可能放，譬如冇買我哋之前嗰個花花燈咧，你屋企有啲座台嘅台燈咧，個底部咧咪可能圓形，你覺得佢冇咁靚嘅時候，你都可以將佢放落去，營造翻一個其實我覺得等於一個裝飾咁樣用咯。同埋我好中意佢呢種面料，因為你摸上去咧，佢係不斷會俾你 feel 到咧，有啲好親膚嘅感覺嘅。OK， 咁呢個咧咁都係多用途式啦，你可以放紙巾。係啊，紙巾都得啊。係啦，放紙巾，你將佢個心搣咗出嚟，佢將成個紙巾放落嚟，做一個紙巾筒咯。因為你除咗盒裝紙咧，其實有卷紙噶嘛，呢個放卷紙都好靚，一套咁樣放喺度，哇 very good。
OK， 即係筆筒、杯筒，然之後紙巾筒3樣，同埋阿卡卡佢話可以做埋暖手都 OK，勁靚。呢個24A 咁就係呢個幾用途啦。咁佢上面就寫話筆筒啦，但係其實我哋發明揾咗好多唔同嘅用法俾大家啦。或者大家如果買咗有咩諗法都可以覆翻我哋㗎。係啊，同我哋分享翻冇問題㗎。24A 咁呢個就268蚊，268蚊。呢一個咧，我覺得佢個眼神咧，比其他嗰啲仲更加衰，即係佢有一種咧好漠視嘅感覺啦。佢真係勁嚴肅睇啊呢個，反眼特別係呢個。係啊，呢個完全係將佢隻貓嘅神水啊，係表現得淋漓盡致啊！即係如果你譬如你買到返公司呢個同事同你講句嘢唔 OK，跟住望一望佢。係望一望佢都有呢個效果嘅，OK。24A 268蚊，268蚊多用途。嗱呢個我覺得最你做紙巾套都好好，係啦，紙巾嗰個筒都好好，OK。跟住仲有最尾呢個好呢個又好得意。今次呢個等我想拆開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咧，俾你講下。哇！係啦，呢個我覺得好啱你。我第一下摸落去係有少少涼感嘅感覺咯。但係平時大家呢類型嘅產品咧，唔係用呢個面料。係啊，佢摸落去係滑滑地，但係佢唔係嗰隻線手嗰隻滑咯，即係平時襟章嗰啲。令面。係令面，跟住但係你會見到咧，佢係有少少好似磨，未去到磨砂面，但係摸落去霧面嘅感覺。係。近鏡先。佢呢度就集齊晒所有4個元素啦。係啦，分別就有喵佢隻 Sweet 貓啦，然後佢由初谷衍生出嚟嘅擬人化啦，跟住同埋嗰兩隻精靈。係啦，今次冇筆啦，因為筆冇晒現貨啊，所以今日我哋所有嗰啲咧都出邊冇現貨嘅，我哋都揾到翻嚟，但係筆就已經係斷咗嘅現貨，所以就揾唔到翻嚟介紹俾大家。呢一個咧其實小襟章咧，平時大家咧對襟章嘅概念就係掛書包。掛書包係令面嘅，係同埋多數都係一啲比較小朋友嘅 design，動漫嗰啲。反而其實今次呢個襟章咧，點解我哋都會介紹俾大家啦？因為其實你見到 GD 咧，其實佢好多時嘅服裝上面都有唔同嘅襟章，啊，特別係好多大牌子啊。而點解佢要出佢嘅系列咧？就係因為其實有時你可能着 T 咧，因為其實我自己啦，我平時襯衫咧，我都會有啲可能比較浮誇啲嘅，但係有啲係比較 casual 少少嘅時候，我冇理由做一個浮誇嘅襟章喺上面噶嘛。譬如你話真係有啲 sporty 嘅外套，我都會玩翻啲跳皮少少嘅配襯嘅。我今次好欣賞呢個襟章咧，佢做咗個啞色面，因為感覺上就會再令面就一定係做個好 casual 啦，反而啞色面俾人嘅感覺係高貴啲。你會發覺咦唔少朋友啊，霧面嘅手袋永遠都係貴過令面，就係呢個咁嘅感覺。但係呢個咧，譬如你着一件正式 T， 有咗頸鏈啦，係啦，有咗頸鏈啦，跟住你好可以加翻2個唔同嘅 pattern 嘅小扣針喺度咧，你會發覺嗰日就算你着牛仔褲，嗰個牛仔褲嘅outfit 咧都係好唔同。有陣時我哋話真係用一個衣着嘅拼色嘅顏色啦，有時用一個飾物嘅拼色嘅顏色去做一個唔同嘅感覺帶俾人。但係呢個咧我自己好中意啦，因為其實佢2個嘅哇好正嘅，呢個嘅手感咧我發覺同啱啱嗰個寶嘅手感好似。嗰個寶。但係寶嗰個咧，佢就係用咗一個好似一個仿皮嘅面料啦。但係今次呢個咧，佢就係做咗一個好似噴漆嘅，但係用咗一個霧面嘅噴漆嘅效果，再上面咧好似一個人手咧。平時大家掃描咧，咪有一啲好似用鉛筆畫嘅畫痕嘅，呢個咧就好似一個啱啱佢喺呢一個襟章，之喺呢個襟章上面用一個鉛筆畫咗個 outline 喺度啦，所以你見到咧有好多呢個陰影嘅部分啦，都係好似一個佢唔會係好工整㗎，因為你見到佢所有嘅元素咧都係做咗一個好似一個即場，即係呢個 freestyle 咁樣畫出嚟嘅效果。呢個我自己好中意佢嘅顏色，因為佢嘅顏色好吸睛。二嚟咧，其實我好中意佢將佢所有嘅元素一次過帶晒俾大家，同埋呢個最好就係你手袋啦，可以扣啦。係啊，衫又掛得啦，跟住就咁擺台頭，唔使掛咧，望住都得嘅。係啦，同埋呢個真係我覺得係好靚，佢啲顏色係令到你唔需要帶上去啦。其實你見到你收到嘅時候，打開嗰一剎那你就精神啊！哇！
成個感覺有咗，亦都有治癒感啦。佢上次其實好似貓貓啊，到而家扣針嘅系列啊，再好似啱啱我哋介紹嘅所有盲盒，佢其實佢圍繞即係都係同一個話題，就係、是、你之前我哋話出邊人冇介紹嘅，佢係俾咗你嘅咩陪伴啊，就算咧唔完美咧，都可以擁有呢個溫暖。係啦，因為我哋陪伴同埋有時真係覺得呢個治癒性啦，特別係可能真係做咗大人之後啦，我會深深明白到呢一點，我哋唔再細啦，我哋係需要做個大人嘅角色，所以其實我覺得係治癒性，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強。你見到咧，其實點解阿卡佢一直抱住個公仔咧？唔係因為我哋唔俾佢放翻落去，因為你攬住嗰種感覺係俾你種溫暖嘅 feel 咯，係啦，然之後俾你一種好安心啦，好似一個保護嘅感覺，但係今次呢個襟章咧，我覺得係雖然可能好多人會唔啱呢個襟章，但係我覺得佢係可以幫你喺服裝上邊去做一個唔同嘅感覺出到嚟咯。係啦，如果你話平時好中意正式衫嘅，或者好中意 casual 嘅牛仔褸嘅，你會見到以前我哋可能大家未認識我之前咧，其實我 show display 我都會掛好多唔同嘅襟章上去，調皮得嚟，我覺得會有種新鮮感咯。睇下大家要平時可能着正式衫啊，或者其實想多啲點綴嘅時候咧，呢個襟章都係好推介俾大家嘅。咁暫時我就俾埋呢個關鍵字俾大家先。噔噔噔噔，襟章呢個。2set A13，咁就一次過有齊呢4款俾大家㗎啦。呢個咧，我記得之前出邊炒嘅價錢好似200頭嘅，200頭都係 exactly 啦。咁我唔知佢後邊會唔會有個雷射標籤啦，但係我想俾大家睇埋啦。我哋到而家呢個襟章系列咧，都係有嘅，所以大家可以好放心咁購買。如果你身邊嘅 GD 迷咧，因為其實GD 迷都唔係成日一定搶到 GD 嘅嘢嘅，特別係佢嘅愛貓啦、愛貓系列啦。所以如果你話真係平時身邊好多 GD 迷嘅，你都係可以推介咗俾佢。雖然可能我哋今日介紹嘅產品已經係接近尾聲嘅時候，都係可以 review 嘅。咁你如果你話真係有朋友買唔到呢系列嘅嘢咧，都係可以 share 俾佢㗎。冇錯啦，雖然可能遲咗少少，咁你都可以再幫我哋分享出去都冇問題嘅。咁而家呢個咧，2set A13咧就我哋今日GD 系列嘅最後一個款式啦。咁大家記得留完言入咗購物車之後咧，就快啲去完成付款先真正屬於你嘅。因為今日咧，你見到我哋所有上面都係寫住數量有限啦，先到先得啦。呢個咧出面其實冇現貨嘅時候，我哋都幫大家撲到啲現貨，仲要係原裝正版，即係一個豬乜嘅形象嗱，大家認住嗰個雷射標籤就 OK 啦。好，咁今日我哋嘅產品介紹就係到呢度為止。咁呢個時候嗱，今日嘅卡姐佢都係少嘢講嘅，係啦，因為其實嗰一日咧同大哥拍嘅時候咧，佢係都偏緊張啲啦，跟住然之後好多客人俾咗啲意見佢啦。咦，原來你幾多懶音嘅喎，好似我冇㗎，我平時講嘢冇㗎，一對鏡頭就變咗咁樣。係啦，咁因為其實經理人又我哋經理人又話咧，原來卡姐咧好多懶音嘅喎，因為我唔係啊，我同佢講嘢嘅時候佢好正常㗎，跟住然之後佢就話佢係完全黐埋嚟嘅，唔係啊。嗱，咁我哋呢個時間不如交俾阿卡姐咁再講下佢自己，譬如可能已經第3場直播，咁可能講下你其實呢排你直播之後你會有啲咩嘅感覺？因為其實好多朋友仔咧，即係好似我哋新力軍啦，好多未做過直播之前都覺得，咦，直播好似好容易啦。咁我哋唔係大哥嘛，係啦，我哋如果係大哥嘅話就好啦，係咪？直播嘅你覺得直播容唔容易？我哋傾下偈啦。我哋傾下偈，傾心。俾翻隻貓我。俾翻隻貓我。直播一啲都唔容易咯，即係你哋可能平時睇大哥嘅直播或者同 Tat 啦，咁佢哋情緒會好高漲或者好多嘢講，但係佢哋係轉數好快咯，即係可能你哋會就咁聽到好好食啊就會買啦，咁因為佢係大哥，咁除此之外係佢個腦咧已經咧形成咗好多資料，講完之後佢會補充咯。跟住，但係我自己係，即係我你哋都見到啦，我係一定要 mark 低嘅。就算咧我個腦記咗咧，一直播我都會緊張，之後就會唔記得，所以唔容易。同埋我本身咧係一個 I 人嚟嘅，即係比較內向。你講起 I 人呢單嘢，我又好記得我哋房有個同事第一日你翻工，佢問你會講嘢講。我有。
邊個？我哋個 CEO。係啊，CEO 第一日就問佢：你會講嘢㗎？到放工嘅時候，其實佢都係講個早晨同拜拜㗎啫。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其實處於一個因為佢都係屬於一個比較年輕一輩啦。如果你話特別係 I 人嚟講咧，真係佢平時翻到屋企就係玩貓嘅啫。係啦，玩貓嘅啫，所以其實你話即係開頭可能我認識佢比 CEO 早幾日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嘅交談可能都係 hi 啊 bye 啊嗰啲為主會比較多少少嘅，因為其實佢而家每日翻嚟咧都會其實學下嘅主播需要做嘅形式啦，需要經歷嘅嘢，需要學嘅嘢，佢都會逐步，好似我哋由小朋友開始啦，咁未識行嘅時候，我哋慢慢都係學下爬先啊，學下其他步驟啊，咁其實出多幾次場之後咧，我諗佢應該都會其實個效果會再好啲嘅，咁希望大家都係中意我哋嘅分享啦。雖然其實雖然我就可能比較年資翻少少啦，但係今年其實我哋都係作為一個新人咁去做一個再出道嘅形式嘅，所以其實我哋個個都係一個初新嘅形式啦。咁希望好多可能新朋友啊，或者其實認識我哋由大哥嘅時候先認識我哋嘅，希望嚟緊嘅直播都係不斷對我哋嘅印象啊，係希望會係加分啦。因為其實今年嚟講咧，其實不斷每一個階段咧都係會有新人出現嘅。可能熒幕前面你會見到，咦好多生嘅面孔啊，特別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嘅，突然間呢個晏晝特別場次出現嘅，因為之前其實就未試過。我哋開頭咧，我同你講，我哋第一次做直播嘅時候咧係晏晝1點鐘。我哋用一個馬拉松嘅形式嘅，如果可能鏡頭前面可能好多唔係好似以前好耐之前識我哋嘅朋友仔咧，以前我哋係分2 part 嘅，咁就1點到可能之前嘅 Facebook 啦，因為只係3個鐘嘅，所以咧可能3個鐘之後我哋就 take 個 break，跟住再開多場，跟住就 part 2咁樣，就去到5點鐘。我哋以前就係一個叫Crazy Saturday 嘅馬拉松形式啦，以前就會其實比較單一，我哋就係賣服裝為主。係第一次我哋出嚟做嘅時候就係服裝為主啦，喺鏡頭前面同大家轉下，夾唔同款式嘅小眾品牌為主咯。跟住到而家其實大哥不斷可能好多唔同嘅元素加入啊，有美妝啊，有食啊，有supplement啊，咁其實我哋都會不斷加唔同嘅元素落去我哋嘅直播裏邊，希望冇咁單一啦。除咗你話真係好似阿卡卡咁樣講，我好中意 K-pop 嘅，咁 K-pop 裏邊其實都有分可能唔同嘅護膚品啦，跟住唔同嘅supplement啦，咁其實嚟緊可能卡卡佢都會安排同大家見面啦，介紹睇下佢以佢嘅心得，因為其實佢係一個美容師啦，跟住我話唔係喎，明明你之前同我講，你除咗美容師仲有第2樣嘢喎，佢話我都有讀過營養學喎，我話咦咁營養學即係supplement啱你啦，咁即係佢話咦係喎，咁supplement我遲啲都可以介紹，咁大家可能前嗰幾日未見到佢做文咸陳寶嘅，係咪見到食得好開心咧？大家記住，其實嗰度仲可以 review 嘅，咁我哋希望其實嚟緊我哋嘅每一個直播主咧都係有一個無限嘅可能性，咁都係咧可能開頭嘅時候都會話冇咁成功嘅，咁都係日子係我覺得係經驗係需要日積月累咁樣出嚟嘅，即係我哋亦都想我哋每一個都係好似大哥咁樣一出嚟就可以發光發亮，咁可能發光嘅時間就可能比較後少少啦，咁希望都係大家不斷咁去支持我哋啦，就好似支持佢咁樣啦。你睇下，因為我不斷喺度玩佢咧，真係完全係點解我明明係訪問你，點解你仲唔講翻嘅？你試下講多啲嘢。你訪問我。係啊，咁真係你覺得難嘅。難。係啦，咁同埋作為一個 I 人係真係少嘢講嘅。唔係，係真係要一段時間我想同你講咧，佢喺開播之前咧，佢寫咗咁多個字，跟住然之後開播嘅時候咧，佢都話 OK。然之後咧，佢又同我講，我話跟住你講完㗎啦，又講完咗，所以咧我都係會我哋會落播之後咧，其實每一次都係嘅，因為我哋落播之後咧都會再可能傾下，咁啊睇下大家會覺得會呢場直播其實需要改進嘅地方，我哋每次都係有開會嘅，所以其實除咗你話即係每次跟直播啊，你完咗直播之後，我哋唔係不了了之嘅喎，我哋都會其實做翻一個睇下下次有咩地方可以再進步啲嘅地方，所以如果大家可能今日由可能呢個時間，今日3月25號3點鐘開始認識我哋兩個嘅，咁就希望大家可能以後我哋都會可能有特定一個時間同大家見面啦，都係大家可以睇我哋出 po 啦，咁夜晚嘅場次都會有安排嘅，咁但係暫時嚟講咧，都係會安排而家呢個特別場次同大家見面嘅，因為唔使同大哥撞啊嘛，重點係呢個。
唔使同大哥撞時間啊！所以咧，大家如果未認識我嘅，可以入波波直播間啦，咁可以入去點個讚再走啦。咁多數咧，我哋全部生力軍咧都會喺呢個 Guru Live 嗰度同大家見面嘅。如果今日先認識我哋嘅，都係可以喺 Guru Live 嗰度點個讚。咁留意翻我哋以後每一次嘅直播安排啦，或者如果你話想加入我哋嘅 friend 唔係 WhatsApp 群組咧，暫時得我有嘅啫。佢嘅話遲啲可以都會開翻，跟住都會安排一個俾我哋嘅新力軍同事嘅。咁如果想入波波嘅直播，唔係個 WhatsApp 群組咧，可以喺波波直播間上面嗰度有個相嘅，撳入去就有一個連結，你可以彈得入去 WhatsApp 噶啦。好啦，我又講咗好多啦，你仲係冇嘢講嘅喎。跟住入咗嚟，你覺得我哋呢個大家庭點樣？應該咁樣講。點樣好呢？因為我始終比較細個啦，我以前接觸嘅都係同年嘅，或者係細1-2年或者大1-2年嘅朋友啦，咁所以入到嚟咧，其實好驚，即係驚佢哋覺得我，唔係覺得我細個係一定㗎，唔好意思，係覺得我哎呀死啦，都唔知點樣同我溝通，咁其實我都係同樣嘅心態咯，咁所以一路都係主動啲，佢哋主動啲揾我，我又學緊主動啲問佢哋嘢嗰啲，咁所以都一路無論係鏡頭前面啦，定鏡頭後邊嘅人際相處，我都仲學緊。係啦，所以其實佢入咗嚟之後同你相處咗咧，佢係多咗幾句嘢講嘅，同埋咧佢真係以我哋公司嚟計咧，其實佢入到嚟咧，基本上應該係全公司最細，係咪最細個？好似未係我尾二我，我細佬就細啲啊嘛。係啦，係尾二啊，基本上好多個都可以做到佢爹哋媽咪嘅啦，我就係咧其中一個啦，我都可以做到佢媽咪啊，係啦，咁呢個咧希望大家咧除咗跟住支持大哥之外啦，支持我哋嘅所有主播啦，咁每一次都係希望大家幫我哋公開分享出去啦，咁咧期待咧下次同大家見面啦，真係冇嘢講㗎你條，期待同下次嘅見面啦，咁嚟緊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個直播安排嘅，咁遲啲都會一次過喺個page 度同大家分享㗎啦，咁希望下次其實今日我哋陣間都會再開會嘅，咁希望下一次唔係就係得我哋講啦，咁希望下次一出嚟你坐低啦，你幫我出關鍵字，你幫我出關鍵字就得啦，等我講，跟住好快佢就可以有個人嘅 solo 㗎啦，跟住嚟緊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直播主出現啦，就等於好似隔離我哋有一個新主播喺度，佢好酷咁坐咗喺度，啱啱佢坐喺度咧，我哋經理人一入到嚟做咩啊？做珠寶展咩你？有一個好威嚴嘅食 Q 坐喺度，佢又好似好大隻咁，可能件衫係買細咗 size 啫，應該係。佢哋翹住手喺度睇住我哋嘅。咁嚟緊其實都會有機會，佢會出嚟同大家見面啦。咁然之後佢都係靚仔嘅，係啦，靚仔嘅，大家可以期待下呢個新主播啦。咁都係啦，嗱，咁我哋遲啲每一個主播都會出嚟同大家介紹㗎。希望下次嘅卡姐用另一個介紹嘅方式同大家介紹下，咦？今日嘅卡姐又有點不一樣，希望佢由一個唔出聲嘅冇理由嘅你嗌咩人，即係你做警察 miss 嘅喎。唔係要啲時間咯，即係咧慢慢你就會發覺我好嘈㗎。哦 ，OK， 好，咁我哋希望嚟緊咧，大家可以用大家嘅熱情咧，融化咗呢個 I 人冰封嘅心啦。因為我都要同佢傾咗好耐偈，我先同佢可以打開到話題。跟住因為今日其實我同佢傾偈嘅時候，佢長期處於一個停咗嘅畫面。因為我問佢哋咪諗緊嘢，佢話係我諗緊嘢。因為我咧會俾啲反應我，你唔好咁樣。其實因為同啲細路女相處咧，我個仔又好細，又唔係佢呢個年齡啦，所以其實我都係不斷摸索嘅，就等於好似同大家去見面嘅時候咧，其實我一行出嚟嘅時候，我都問佢，其實我一行出嚟嘅時候，我都淆底，我都手心出汗啦，然之後個人會震啦，跟住本來組織好嘅稿咧，完全係忘記咗。我明白呢種心理嘅，但係你可能對多兩下鏡頭。今日我哋落過之後咧，我就會叫佢對住個鏡頭講嘢，講到佢收工嗰一刻㗎。希望下一次佢個話題會比較再多啲啦。除咗資訊性，其實我覺得自己講嘢嗰方面都係需要。係啦。咁希望大家今日咧多多支持我哋之後咧，記得啦加咗購物車嘅產品就快啲入去俾錢啦！呢隻貓我真係好推介，你見我玩咗佢好耐，真係好得意啊！呢個好啦，今日我哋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遲咗嚟嘅朋友仔，歡迎 review，係啦
review，跟住然之後下次我哋再有新嘅直播就再通知大家。多謝大家嘅支持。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前仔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跟住仲有咩啊？係咪最高㗎咧？呢個係啊，呢個最高嘅。OK，see you next time，拜拜。